好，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就會進行呢個錄影啦，係啦。咁啊，如果大家覺得即係你個視訊可以刪咗佢，你覺得安心啲嘅話咧，都可以刪咗個視訊去噶。好，咁我就應該見到阿葉醫生都入咗嚟啦，係咪啊？係誒，hello，大家好。，Hello，葉醫生你好，你好。咁啊，你好啊，係幾時好？即係葉醫生真係好好啊，真係喺呢個咁忙碌嘅時間咧，亦都抽空咧嚟到幫我哋進行今日呢個專題講座啦，咁樣吓。咁啊，好，咁啊，不如事不宜遲啦，我將個時間交俾葉醫生好唔好啊？吓，咁我哋可以將個 PowerPoint 可以開咗出嚟先，係啦。好，唔該晒好，Leon。時間交俾你啊，阿葉醫生。好，唔該晒 Leon。好，咁首先咧都好多謝即係國際扶輪340地區啦，同埋生命熱線嘅邀請。咁今日咧去主持呢一個嘅主講呢一個嘅講座嘅。咁同時亦都好多謝各位嘅出席啦，因為今日星期六都係比較夜少少嘅時間。咁多謝大家抽空係出席呢個講座嘅。好，咁就自我簡介就即係話我係一個精神科專科醫生啦。咁好，下一張啦，可以。好，嗱咁咧就今日咧，我哋嘅講座咧會分為三大部分嘅。咁第一咧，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即係最近呢幾日，我哋大家都十分之關注咧，即係大埔嘅一個火災引起嘅一啲好多嘅，包括一啲情緒上面嘅困擾啦。咁所以第一，我哋會先了解咧，究竟一個災後咧會出現一啲咩嘅情緒嘅一啲嘅現象。第二啦，我哋都好想知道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幫到自己咧？點樣去照顧自己？同埋第三，我哋究竟點樣可以去支援一啲或者身邊可能受到個災情，或者其實唔止災情嘅喎。頭先係咪可能我哋睇過poster 都睇到，其實我哋好多咧對個咁多嘅新聞咧，其實對我哋個情緒都可能造成一啲嘅影響。我哋點樣去幫到身邊嘅一啲人咧？咁好啦，咁跟住下一章啦。咁首先我哋係了解災後出現咩情緒之前咧，第一樣嘢就係話，究竟一個嘅災害，例如一個火災，對乜嘢人可能會出現一啲情緒嘅困擾咧？其實咧，睇我張 size，其實都好多唔同嘅人嘅，包括係咩？一啲第一就係一個幸存者，可能佢喺嗰棟大廈居住，但係咧佢好彩，即係可以即係冇受到一個即係可以逃出生天嚇。咁呢個我哋叫一個幸存者啦。咁第二啦，就係一個目擊呢件事，可能佢未必住喺嗰度嘅，但係可能佢喺樓下經過啦，佢可能住附近嘅屋苑啦，佢喺嗰邊附近翻工啦，佢目擊住即係有呢一個嘅火警嘅發生，可能或者佢見到好多人即係傷者抬出嚟啊等等，咁呢個係一個目擊證。咁第三啦，就係我哋可能咧唔喺嗰度住，但係我哋知道我哋有啲嘅親友喺當中咧，佢係經歷過呢個嘅災難。咁仲有第四咯喎，咁其實咧就我今日睇翻新聞咧，都即係發覺都仲有一定數量嘅人咧，其實係未聯絡得到嘅。咁所以其實你可以想像到咧，佢哋嘅親友咧，一定係會有啲情緒困擾，因為佢哋生死未卜，唔知道究竟係點樣樣。咁第五啦，如果甚至咧就係有一啲已經係知道，即係親人啊，或者啲嘅朋友，或者呢個同事喺即係呢一個嘅災難裡面係去世嘅，咁當然個情緒困擾亦都會可以想像得到啦。有時唔知親人嘅喎，原來咧我哋失去我哋嘅寵物係咪？我睇翻新聞咧，原來有啲貓寵物啊咁樣，咁其實都係一個打擊。可能即使我哋冇喪失親友都好，我哋間屋俾人燒咗，冇咗個家園，其實呢度都係一個嘅哀傷。前線嘅工作人員，因為可能佢哋都接觸過一啲即係創傷嘅畫面啦。普羅大眾，因為點解咧？我哋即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啊，好多人都好注視呢單新聞啊，咁所以可能咧一日裏面都接收好多呢個新聞嘅一啲嘅資訊啊，無論喺我哋即係電視啦，即係新聞可能網上嘅新聞啦、社交嘅媒體啦等等，咁其實咧都會受到一啲情緒嘅困擾。咁其實你可以想象到咧，我哋即係全香港即係受住情緒困擾，因為呢一個嘅火災咧，其實可能為數都唔少嘅。咁所以咧，我哋都要注意。好啦，咁下一張 slide 啦，咁就係我哋會講到咧，究竟災後會出現一啲咩嘅情緒嘅困擾咧？咁其實有幾種嘅，譬如包括一啲
壓力嘅反應啊、創傷壓力後遺症啊、抑鬱啊、焦慮啊、哀傷嘅反應。其實我會慢慢咧逐樣去解釋。好啦，咁下一章首先我哋會提到一啲我哋叫創傷與壓力相關嘅一啲嘅疾患。咁包括啲咩嘢咧？咁下一章啦。其實首先咧，我哋即係先睇咩叫一個創傷嘅事件先啦。咁呢個係根據一啲國際嘅一啲診斷標準啦。咁創傷嘅事件咧，就係包括你係真係一啲真正或者具威脅一啲死亡啊、重傷啊、意外啊等等。咁其實呢一個火災，當然大家都明白，即係的確係會造成好多嘅重傷啊、死亡嘅呢個個案。咁所以絕對係屬於創傷事件嚟嘅。咁但係咧，其實個創傷事件可以點樣去經歷咧？即係點樣接觸咧？其實有幾樣嘢。第一咧就係、是、可能有啲人咧係直接經歷呢啲創傷嘅事件，就好似如果你係住喺嗰度嘅，咁你係直接去經歷呢一件事。或者頭先提到啦，你唔係住喺嗰度，但係你喺附近或者喺附近工作係咪？或者你係真係目擊呢一啲嘅事情，咁都會有機會咧係即係受到呢個創傷事件嘅影響。可能你係知道呢件事情呢、這個災難咧發生喺一個即係一啲你好密切嘅一啲親友身上，其實都會係可以係受到呢個創傷事件影響，或者一再經歷或者喺呢一啲嘅創傷嘅事件嘅細節裏面，例如係一啲前線嘅工作人員，都係會受到影響啦。雖然個診斷標準裏面咧就話唔適用於電子媒體啊、電視啊等等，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其實實質上其實係冇乜分別嘅。當你經常喺電視接觸到呢啲嘅圖片啊、新聞嘅時候，其實你都係會受到創傷事件嘅影響嘅。咁下一章啦，咁所以大家見到咧，創傷事件係可以影響嘅人好多嘅，有幾個反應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對於嗰、個環境有一個我哋叫急性壓力反應。急性壓力反應係咩意思咧？你可以想象咧，當你突然間你發覺，誒，即係即係出邊係着咗火喎，有啲濃煙啊，即係飆緊入嚟。又或者可能你唔在場嘅，但係突然間你收到一個電話，有人話俾你知，誒，你嘅親人送咗去醫院，而家好危殆喎。或者甚至咧就係即係更加傷心，就係如果有人話俾你知，你嘅親人咧即係發覺咧原來已經係喺個災難裏面過身。如果你突然間收到個咁嘅通知嘅話咧，其實呢個我哋就叫一個急性嘅壓力反應。當時會點嘅咧？就係、是、你會對個環境咧失去咗一個反應同埋理解。即係簡單啲嚟講，佢係呆咗啊，即係唔識反應。係啊，可能外界嘅人咧，即係可能係同你講嘢啊，你直情都俾唔到反應咁樣嘅。亦都可能有啲驚恐嘅症狀啦，心跳加速啊、冒汗啊、唞唔到氣啊等等。咁通常急性嘅壓力反應咧，係會喺一個事件發生幾分鐘之內咧就會出現嘅。咁通常咧，一般嚟講幾個鐘至兩三個鐘咧係會消失嘅。咁而喺一個創傷事件發生嘅幾日之內咧，其實我哋喺腦海裏面咧可以係出現一啲我哋叫入侵性嘅影像。咩叫入侵性嘅影像或者回憶咧？即係話你唔係特登去諗佢嘅，其實你明明做緊第二啲嘢，你又唔係特登諗緊嗰件事，但係嗰啲畫面咧就突然間喺你個腦度出現，所以呢啲叫入侵性嘅畫面。如果係一件事情，急性嘅壓力喺幾日內出現呢一啲嘅反應咧，呢個係一個正常嘅反應嚟嘅。咁我哋唔使太過擔心。嗱，所以最緊要咧就係話我哋知道啊，呢啲影像有時會出現，有時去消散，可能係一個正常嘅反應。咁我哋唔需要刻意去壓抑佢，亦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嘅。嗱，呢個叫急性壓力反應，通常兩三日到。好啦，咁跟住啦，下一張 slide 咧就講到咧，個字眼爭少少，叫急性壓力障礙。障礙咧就真係去到一個我哋叫一個可能係一個疾病，就係講緊咧可能係維持最少3日，但係唔多於1個月，係出現一啲情緒或者精神上面嘅困擾。其實咧佢喺呢個困擾咧同嗰個創傷壓力後遺症嘅症狀咧係有啲類似嘅，但係個時間相對短啲，唔夠1個月。創傷壓力後遺症咧就係多過1個月。咁其實個症咁，所以跟住落嚟咧，我不如下一張 slide 咧先一次過講呢啲嘅症狀究竟會係啲咩嘢咧？咁嗱，大家咧即係可以喺呢一刻咧就如果即係我哋自己啦，或者係一啲身邊嘅人咧，係因為受住呢一件事情嘅影響嘅話咧，我哋都可以留意下有冇一啲類似嘅一啲反應。如果有嘅話咧，可能都有機會咧需要尋求一啲專業嘅協助。咁包括第一係咩咧？係有一啲我哋叫入侵性嘅症狀，包括可能我哋咧係會即係不由自主。頭先講到啦，一啲入侵性嘅一啲記憶，即係我哋唔想諗佢，但係佢係突然間出現咁樣，令到我哋好困擾。
第二啦，我哋夜晚發夢嘅時候咧，都可能會發翻一啲同呢件事件相關嘅夢，例如係火燭，例如係有人死亡等等。另外第三啦，有啲人咧直情咧係出現每一啲叫解離嘅反應。解離嘅意思咧，即係我哋同我哋嘅現實咧，好似係脫咗節咁樣嘅。明明我哋喺一個安全嘅地方，即係譬如可能我哋假設啦，即係因為呢一個火警，可能我哋翻唔到屋企，可能我哋已經去咗一個安全嘅地方啦。可能例如係一個即係社區中心，可能或者我哋去咗個親戚朋友嘅屋企嗰度，明明嗰個地方係安全嘅。但係咧，我哋可能咧突然間咧，我哋會有一個感覺咧，就好似翻咗去嗰個火警嘅現場咁樣。可能我哋咧身體嗰啲伴隨嘅反應咧會走晒出嚟，跟住咧可能我哋會好驚，我哋會匿埋喺台底，可能我哋會揾地方衝出去，彷彿我哋好似翻咗去現場咁。而我哋咧唔為意，原來我哋已經喺另外一個環境，我哋唔喺個火警嗰度。咁呢個咧，我哋叫做一個即係解離反應，或者呢叫閃回。咁另外啦，就係呢個亦都好常見咧，就係話，因為嗰件事情咁具創傷性咧，所以如果我哋喺一啲類似同呢個創傷事件有關嘅一啲，即係唔係一定一樣，但係一啲嘅提示嘅時候咧，其實都會有一係咧就有情緒上面嘅痛苦，或者咧亦都可能咧係有一啲生理嘅反應，譬如話手震啊、心跳啊、飆汗啊、唞唔到氣啊呢啲。嗱，咩叫提示咧？嗱，譬如我哋用翻呢一個事件大埔呢個事件火災為例咧。因為火災，所以咧火就係一個提示。咁所以有啲人咧，其實佢去到第二度咧，即使離開咗個現場，其實有人可能開爐煮嘢食咧，佢已經覺得好驚㗎啦。佢或者咧，可能呢件事情咧同棚架有關係嘅，係咪？佢可能去到第二度見到一個起緊樓係咪，或者裝緊維修緊嘅，見到有棚架，其實咧佢已經可能好驚㗎啦，佢已經即刻要走啊咁樣。或者可能呢件事咧喺大埔發生嘅，所以有啲人咧喺呢個創傷壓力嘅事件發生之後咧，可能佢根本係唔好一去到大埔已經好驚嘅，即使唔近嗰個環境，即係唔近嗰個幾個屋苑都好啦，其實佢已經好驚噶。咁或者可能佢喺街度咧，有時咧佢見到有救護車啊，有消防車啊，其實佢已經有警車啊，佢已經好驚噶啦，因為呢啲係可能係佢當時咧喺嗰個火警嘅現場裏面見到嘅一啲嘢。咁所以其實咧，我哋發覺咧，如果有創傷壓力後遺症嘅話咧，其實好多嘢，只要佢係同你本身嗰個創傷事件有一啲類同嘅話咧，都可以觸發到一啲情緒方面嘅一啲痛苦同埋一啲生理上面嘅反應。咁呢個咧就係第一個我哋叫做入侵性嘅一啲嘅症狀。好啦，咁下一張 slide 啦。咁下一張 slide 就係一啲叫迴避嘅一啲症狀。咁其實你可以想象到啦，如果當一啲嘅環境嘅一啲提示係令到你咁痛苦嘅時候，咁我哋人自然一個保護自己嘅本能就係咩咧？就係我哋會盡量避開佢咯，係咪？盡量就唔好接觸佢咯。所以呢啲事可能咧，我哋會盡量揾啲方法去壓抑自己，等自己唔好去諗嗰件事情。咁有啲人會用咩方法咧？可能咧有啲人會透過飲酒啦，即係飲好多酒，咁係等自己即係唔好諗啦。有啲人咧就可能咧係會即係甚至用其他嘅一啲方法，即係可能即係自己揾一啲嘢藥啊咁等等。咁當然啲唔係一啲好嘅方法啦。不過呢個係一啲嘅例子。咁另外咧就係話一啲會令到我哋咧出現呢啲創傷嘅一啲記憶嘅，我哋係會盡量咧係迴避佢。譬如話，我哋好驚頭先用翻頭先 exactly 嗰個例子，譬如我好驚火嘅，因為見到火就好驚嘅。於是點樣？我哋咪盡量避開有火嘅嘢咯，係咪？唔煮嘢食啊，唔好用火啊咁樣。譬如有啲人可能咧佢譬如佢係好驚一啲棚架嘅，所以佢盡量都唔去行去一啲有棚架嘅地方咧。可能有啲人咧，譬如佢好驚，即係去到大埔都已經驚㗎啦，咁啊盡量避開咗呢個地方唔去啦，係咪啊？可能有啲人咧，佢一提起呢個對話好驚，所以盡量唔講嗰件事啦，等等。即係呢個係我哋會盡量咧係去迴避一啲同呢件事有關嘅啲嘢。咁第三啦，第三咧就係話我哋下一張 slide 啦，唔該。咁第三仲有咩嘅症狀咧？就係話我哋其實創傷壓力後遺症咧係可以對我哋嘅思想或者情緒方面咧產生一啲負面嘅影響嘅。例如可能我哋咧係會即係諗唔起呢件事嘅一啲嘢，即係可能係一個記憶太痛苦，所以可能抽離咗。可能咧，我哋會創傷嘅事件咧，可能對我哋自己啦，對我哋其他人啊，或者呢個世界咧，可能會影響咗我哋一啲信念。譬如可能會覺得呢個世界上咧係好危險嘅，呢個世界上咧係冇嘢係安全嘅。可能咧我哋等等好多呢啲嘅諗法咁樣。
咁同埋啦，就有啲人咧，亦都會因為創傷事件咧，係會對個結果或者起因咧有一個嘅認知方面嘅一個信念，一個扭曲，就係咧去怪責自己、怪責其他人。其實呢個咧係好常見嘅，即係譬如可能我哋經過呢個火災，可能我哋有啲人咧會好怪責自己喎，就係話，早知我嗰日唔好翻工啦，即係我，因為我如果唔係翻工，我留喺屋企，可能我咪可以帶屋企人即係早啲逃離咯，咪可能冇事咯，佢哋咪唔受傷咯咁。但係當然你要翻，即係你一個有工作嘅人，你冇理由即係知道呢件事，即係預知呢件事而唔翻工噶嘛。所以呢個即係我哋當然知道係一個唔係話咁符合現實嘅諗法，但係即係對當事人嚟講咧，可能真係佢會好即係好經常諗住呢啲嘅諗法嘅，係咪啊？早知咧我就唔好當時就即係留喺屋企唔好翻工啦。啊，或者甚至有啲就啊，早知當年唔好買呢間屋啦，係咪？即係即係揀幾間屋，唔知點解揀咗呢間，唔揀呢間屋咪唔會出事咯。咁即係好有啲人有一啲咁嘅諗法。當然你買嘅時候，你冇可能預知佢有火警啦，係咪？咁但係呢啲嘅持續怪責自己咧，其實係會令到自己好痛苦嘅，係咪？因為你會認為呢件事嘅起因咧係由你自己而起，不停怪責自己咁樣。咁另外啦，就有啲負面嘅情緒啦，譬如擔心、害怕啊、恐懼啊、內疚啊等等。咁對於一啲自己中意嘅活動，會冇乜興趣參加啦。嚇，對於其他人亦都可能會疏遠咗啊，覺得陌生啊，感受唔到一啲正面嘅一啲情緒啊等等。好啦，咁下一張 slide，下一張咧亦都係另外啦，因為呢件事件咧令到我哋處於一個好高嘅警覺嘅狀態，咁所以有啲嘢咧可能會令到我哋容易掹震啦，係咪？可能咧可能處於一個過度警覺啦，譬如我哋隨成日都會聽下啊，好似成日咧喺屋企咧去咗第二度咧都會聽下，究竟有冇一啲類似火警鐘嘅聲咧？會唔會有一啲嘅氣味可能係代表人着火咧？啊，即係有好多嘢咧都我哋叫風吹草動呢個人都係好警覺咁樣嘅。嗱，少少聲呢個人可能成個人彈起好驚嚇嘅，好難集中精神，好難入睡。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因為嗰個創傷咧，係令到我哋出現一個好高警覺咧，而有呢啲嘅反應。好啦，咁下一章啦。咁創傷壓力後遺症頭先咁講咧，就係個症狀咧持續咗超過一個月，而令到我哋咧係出現有好明顯嘅一啲嘅困擾或者痛苦，或者咧亦都影響到我哋嘅一啲社交啊、職業啊、日常生活等等。咁呢個咧，我哋係如果係有呢啲情況咧，所以如果我哋認識，譬如我哋身邊一啲嘅人，經過呢一個嘅火警之後啊，好似真係有頭先嘅一啲症狀咧。嗱，當然因為件事發生咗幾日，係嘛？定義上咧，其實一定呢一刻一定唔會係一個創傷壓力後遺症，因為創傷壓力後遺症咧係維持超過一個月，但係超過咗幾日，如果仲有呢啲咧，有可能係一啲我哋頭先講嘅一啲叫急性壓力障礙，咁可能亦都即係有即係需要考慮嘅係揾一啲專業嘅協助。好，咁下一張 slide 唔該。咁嗱，其實我哋頭先講咧好多係即係比較多係大人嗱，但係小朋友又會唔會有呢個創傷壓力後遺症咧？其實係會有嘅，你可以想象到嘅，因為譬如佢可能呢一個屋苑裏面啊，可能亦都有唔少小朋友喺度居住，係咪？咁可能佢哋亦都即係嗰個時間，可能啱啱亦都要逃跑啊等等咁，所以其實咧係佢哋亦都有嘅，但係小朋友同大人有咩唔同咧？就係話因為佢哋嗰個言語表達嗰個即係嗰個能力或者水平，可能即係睇佢個年齡啦，未必一定好似大人咁樣咧，即係講得咁清楚嘅。所以我哋有啲時候咧會發覺咧，譬如可能佢未必一定係講得咁清楚，但係可能咧佢畫畫嘅時候，佢會畫一啲火災咁樣。啊，佢會畫咧，有啲人啊有十字車啊，有人重傷啊咁，可能咧佢玩嘅時候咧，佢會扮演一啲有關嘅內容。咁呢啲其實可能反映佢都有一啲類似嘅情況。咁可能咧佢會盡量去諗啦，頭先提到啲迴避嘅症狀。咁可能佢會唔肯去某啲地方，唔肯參與某啲活動。但係你問佢發生咩事咧，佢可能又未必有嗰個言語解釋到，所以佢話俾你知，佢唔知道，諗唔到咁樣。可能咧佢會發噩夢，但係咧佢未必記得啲噩夢係講啲乜嘢。咁亦都咧，可能咧佢會有一啲畫面，即係好似頭先咁講啦，經常喺個腦海度出現啦咁。咁尤其因為兒童咧，佢未必一定可以喺嗰個言語度表達得咁清楚，咁所以我哋更加需要去着重咧，就係話佢個行為表現，無論係抑鬱症又好，創傷壓力後遺症都好，可能咧佢係一啲佢講唔到咁多啊，但係佢咦點解以前中意嘅而家唔想做嘅咧？點解以前明明上堂都好俾心機喎，而家上堂好似唔專心啊，即係
翻到去唔想做功課啊？點解成績係倒退咗啊？點解以前都好多朋友喎，而家好似同啲朋友疏遠晒啊，好似好隔絕咗啲社交啊咁。嗱，如果我哋留意到佢係有一啲明顯嘅一啲行為上嘅改變嘅話咧，其實我哋都要留意下會唔會有一啲嘅情緒心理問題背後。咁呢個就係課餘堂。好，咁下一章啦。嗱，咁你話有冇一啲自我測試咧？其實即係我哋都揾到咧，香港中文大學咧有一個香港健康情緒中心咧，佢亦都即係呢啲可以網上揾到嘅，就係話譬如話有幾題一啲我哋嗱呢啲唔係一個診斷嘅即係當然唔係即係作診斷嘅用途，但係可以係一啲我哋叫自我測試嘅一啲嘅問卷。咁發覺其實都係我頭先講嗰啲嘢嚟嘅。咁如果你話每一樣都係嘅話咧，咁其實咧佢就唔係話診斷你有創傷壓力後遺症，不過佢咧係建議你咧，你可能需要一個專業嘅評估。咁你可以上佢個網頁嗰度咧去做呢一啲嘅即係問卷嘅。好，咁下一章啦。咁創傷壓力後遺症其實有冇得醫嘅咧？其實係有嘅。咁其實同大部分嘅一啲情緒或者精神上嘅困擾一樣咧，其實主要都係兩樣嘢啦。行為心理治療同埋一啲藥物嘅治療。咁由於時間關係咧，我就唔即係講即係好詳細。不過即係我只可最重要就係帶出咧，其實係有可以去治療嘅。治療亦都唔係話一定啊，即係淨係食藥。其實有時亦都要配合埋一啲行為心理治療咧，個效果咧係會比較好。咁下一張 slide 嗱，會唔會好嘅咧？咁其實呢個大家都好關注啦。即係譬如如果我真係有一個創傷壓力後遺症，係咪永遠都係會咁嘅咧？定係點咧？咁咁其實研究嚟講咧，大概咧有一半即係創傷壓力後遺症嘅人咧，其實原來3個月度咧係可以好翻嘅。咁所以又唔係一定咁差嘅。咁當然最緊要係接受治療啦。咁另外咧有一啲嘅研究咧就係話咧可能30%嘅人咧完全好翻。40%嘅人咧係會有輕微嘅症狀，仲有少少。有另外咧20%嘅人咧，可能係比較嚴重嘅症狀。10%嘅人咧，可能好似唔係好有改善。但係咧，我諗如果有治療嘅話咧，呢啲相信咧係可以即係有改善嘅。好，咁下一張。咁我哋講完即係創傷壓力後遺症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想提一提關於抑鬱症啦。嗱，抑鬱症其實本身啊係已經係一個好普遍嘅疾病嚟嘅。咁但係你可以想象到咧，如果係經歷過一個咁大嘅一個創傷或者一個打擊，又或者如果身邊係有一啲即係失去咗，譬如一個親人啊，失去咗一個寵物，一個屋家園，其實亦都好大機，即係亦都好可以理解到咧，會出現一啲抑鬱嘅情況。但抑鬱本身有幾普遍咧？即使係我哋唔係講緊一啲即係經過災害嘅人嚟講咧，其實咧根據世界衛生組織嘅估計咧，其實早幾年開始啊，其實2020年咧開始咧，其實抑鬱症咧已經係全世界第二大嘅疾病嚟嘅啦。第一大係心臟病，第二大係抑鬱症。咁但係咧世界衛生組織嘅估計咧係去到2030年，其實唔係好多年之後嘅，就即係5年之後啦。抑鬱症咧係會成為全世界第一大嘅重症，一個疾病嚟。咁所以咧其實係好常見嘅。研究顯示咧，大概10%至20%嘅人咧，一生人裏面係會患有呢一個嘅抑鬱症。所以抑鬱本身就已經係好普遍嘅啦。好，咁下一張先。但係咧，我哋要特別注意抑鬱，點解咧？因為抑鬱症咧好容易咧係俾人忽略。可能咧我哋係會知道佢一個人係抑鬱咗，例如可能我哋東方人咧始終係有個傳統咧，就係我哋唔講咁多自己嘅情緒感受。或者可能亦都冇咁多詞彙，即係話啊，我好傷心啊，好悲痛啊，即係可能冇西方人咁多呢啲咁嘅詞彙。但係可能有時咧，我哋會轉移咗係講一啲即係身體嘅症狀啊。我呢排咧成日個心翳住，同埋呢排咧成日個頭痛啊，成日頭痛啊咁。呢排成日都周身酸痛，唔知咩事。咁有時可能我哋就以為啊，純粹係身體嘅問題啦。咁原來忽略咗咧，唔知道可能係情緒嘅影響。咁而事實上咧，部分抑鬱嘅症狀亦都同身體問題好類似嘅。例如成日都好攰啦，例如冇胃口啦等等。咁另外啦，有一啲人嘅抑鬱咧，其實佢可能咧影響就影響佢嘅認知功能，佢成日都冇記性啊，即係集中唔到精神啊咁。咁有時如果年紀大少少咧，佢就大家可能身邊嘅人會覺得哦正常嘅啫，咁樣年紀大咗冇記性咁。
但係唔知道原來有機會係情緒嘅影響。有時咧，情緒嘅問題亦都可能俾其他問題，我哋叫遮蓋咗。例如，即係我哋古人成日講所謂借酒消愁咁樣，可能佢其實係有個愁喺背後，即係有個抑鬱喺度。咁但係佢借住飲酒去去消愁。咁於是我哋淨係睇到啊呢個人成日都飲酒嘅咁，但係我哋原來冇留意到佢背後可能有情緒嘅困擾。所以種種嘅原因咧，其實抑鬱咧係容易被忽略。所以我哋更加要留意身邊嘅人咧，其實佢究竟有或者自己咧，究竟有冇呢一啲嘅症狀？抑鬱咧，咁其實好多人都會知道咧，即係情緒係出現低落啦。咁呢個低落係點樣低落法咧？係講緊係第一係連續2個星期或者以上。第二咧係叫持續嘅低落，即係話咧唔係話啊，即係今日唔諗就冇乜嘢啊，即係諗起先有啲困擾，唔諗其實冇事㗎咁，佢唔係嘅，佢係差唔多每一日而每一日裏面咧，差唔多大部分時間咧都係覺得低落。有啲人可能個情緒會波動啊，容易掹整啊，可能係情緒焦慮。其實抑鬱同焦慮咧好多時候都好似一齊咁樣嘅，即係抑鬱嘅人好多時候個人都會好緊張不安、焦慮啊咁樣。咁呢個咧係情緒方面嘅症狀。好啦，咁第二啦，其實抑鬱咧唔止影響我哋嘅情緒嘅喎。下一張 slide 我哋可以睇到啦。其實咧有4方面都有影響嘅，情緒啦、身體啦、行為啦，同埋我哋嘅思想4樣嘢都有影響。頭先講咗一個情緒，咁第二啦就係我哋身體方面啦。其實抑鬱嘅人咧身體都會有做改變嘅，可能食唔落嘢啦，啊瞓唔到覺，呢個係會比較多嘅。咁但係亦都有啲人倒翻轉嘅，係可以食好多嘢，瞓好多覺。有啲人抑鬱起上嚟咧，一人瞓成10幾20個鐘都有。咁呢啲咧其實都係因為我哋生理上咧抑鬱係出現一啲失調而引起嘅。有啲人咧佢抑鬱佢講唔到個情緒，但係佢話俾佢知呢度痛嗰度痛，成身好多唔舒服。咁呢啲都要留意啦。咁呢個咧係身體方面嗰啲症狀。第三啦，第三就係思想方面。咁當然抑鬱嘅人，我哋可以頭先都提過，其實咧差唔多2/3或者以上嘅抑鬱嘅人咧，其實佢嘅集中精神，即係認知功能，包括佢集中精神啊、記性啊、思考都會有影響嘅。佢會覺得咧好難集中精神，佢可能記性特別差，同埋個腦成日諗唔到嘢咁樣。係啦，咁另外啦，個思考嘅內容咧，亦都比較負面啲嘅，缺乏自信啊，覺得自己冇用啊，覺得自己連累人啊，好多時候怪責自己啊。咁尤其是頭先提到，即係一個災害之後咧，其實呢個自責咧，其實係好常見。咁當然有一啲特別要留意，會唔會出現一啲自殺嘅一啲念頭，或者一啲嘅計劃啊？如果有咧，就需要即係即時尋求專業嘅協助啦，呢方面。好啦，咁下一章啦，下一章你講個行為方面啦。抑鬱嘅人咧，其中一個好核心嘅症狀咧，就係佢會對佢大部分本身中意嘅嘢咧，都會失去興趣。佢本身中意係音樂，中意同人傾偈，中意同人飲茶，中意打牌。而家咧，你見佢咧，好似全部嘢都唔想做啦，都冇心機。你叫咗佢，佢都唔佢都會即係唔去做，或者佢即使勉強做咗咧，佢都唔覺得開心嘅。呢個係一個好核心一個抑鬱嘅一個症狀啦。咁第二啦，就係佢個人咧會好攰啦，冇動力。而呢個攰咧，係即使佢瞓好多咧，佢都係好攰。同埋即使佢冇乜做過啲乜嘢咧，佢都係可以好攰。咁呢個係生理上嘅一啲影響啦。另外就係唔想同人接觸啦嚇。咁動作可能變得緩慢啊等等。咁呢啲咧係抑鬱咧喺行為方面嘅一啲表現。咁當然就唔係話每一個人咧都有晒所有以上嘅一啲特徵嘅。咁其實係即係每個人嘅症狀可能都有啲唔同。係好，咁下一章啦。咁抑鬱其實都係大部分嘅我哋嘅疾病一樣啦，其實係有得醫嘅。係啦，咁去治療嘅話咧，其實好大部分嘅人亦都有明顯嘅改善嘅。咁可能有一啲藥物嘅治療啦、心理行為治療啊，或者其他啲嘅治療等等。咁時間關係咧，今日未必可以好詳細去講。不過想帶出就係話咧，其實即使係抑鬱都好啦，其實係有得醫嘅，亦都係應該盡早去醫。咁另外啦，焦慮症啦，咁可以想象到嗱，當我哋面對一個咁大嘅危機嘅時候咧，其實可能我哋以後亦都對好多嘢咧變得好焦慮嘅。咁佢而家可以俾啲例子嗱，我哋其實焦慮係咪一定係一個病咧？其實唔一定嘅喎，係因為焦慮咧其實係我哋所有生物包括人一個進化嘅時候一個其實係一個本能嚟嘅，因為點解咧？佢話俾我哋知，咦嗰度可能有危險，嗰度可能有威脅，可能我哋要注意，可能我哋識得逃避一啲危險嘅嘢。
係咪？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即係幫助我哋生存嘅一樣嘢嚟嘅。但係當我哋有焦慮症嘅時候咧，可能我哋明明嗰樣嘢唔係咁危險，唔係咁具威脅都好啦，可能我哋都會即係有好即係大嘅一啲嘅焦慮。啲焦慮令到我哋好困擾，令到我哋咧影響到日常嘅生活。可能我哋知道其實有時唔使驚咁多嘅，但係我哋咧都控制唔到。焦慮嘅症狀包括啲乜嘢咧？下一章我哋會睇到啦，就係話咧，焦慮咧有兩樣嘢嘅。第一係我哋思想層面，我哋會成日驚一啲嘢。即係驚一啲，譬如可能我哋即係其實都即係呢幾日啦我哋平時即係我哋見我哋嘅病人裏面咧，都開始有呢啲類似嘅情況㗎啦。即係有啲人咧，因為睇完嗰個新聞之後咧，佢開始驚就係話：咦，究竟我屋企又會唔會火燭咧？如果我屋企火燭，咁我走唔走得切咧？我屋企人會唔會有事咧？係咪？即係屋企人佢屋企會唔會有火燭咧？佢開始會驚呢一樣嘢嘅。係啦，咁於是咧令到佢好困擾啊，咁呢個可能都係一啲焦慮嘅一啲例子啦。雖然可能你住緊嗰棟大廈，基本上咧可能已經係好新淨，可能防火措施好好，係咪？可能咧過去根本20年都冇發生過任何一啲咁嘅事件嘅。但係可能你都會因為睇咗個新聞之後，你開始驚啊，係啦，如果會唔會咁咧？跟住會諗到啊，如果即係真係火燭，我走唔走得切咧？如果我走得切都好，我會唔會冇晒屋企啲嘢咧？冇晒啲嘢，會唔會以後即係生活有咩困難咧？即係諗到好遠，好多問題，可能諗到咧唔止個思想方面啦，係個身體方面出現一啲嘅症狀。嗱，焦慮咧，其實好多身體由頭到腳唔舒服嘅嘢咧，都可能因為焦慮引起嘅。常見係咩咧？譬如包括坐立不安啦，有啲人咧，譬如你見佢唔知點解成日喺度騰嚟騰去，好似坐唔定咁樣嘅，咁事實上都有病人同我咁講啦，即係話即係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咧，真係佢有時夜晚係瞓得唔好瞓到5點鐘醒咗，跟住瞓唔翻，跟住之後咧就落街行，要行1個鐘咁，即係先，因為好過喺屋企佢覺得即係有啲坐立不安。好難集中精神啦。焦慮嘅人都會容易發脾氣嘅話，咁身體方面肌肉繃緊啊，覺得喉嚨有樣嘢頂住，吞嘢吞唔到啊，手震啊，頭痛啊，咁啊再下一張啦。咁瞓得唔好啦，出汗啊，心悸啊，即係心跳啊，突然間佢係好熱啊，呼吸困難啊，肚痛、胃痛，成日去洗手間，就呢啲咧其實都可以係一啲焦慮嘅症狀嚟嘅。咁所以焦慮其實可以影響好多身體方面一啲唔舒服。好啦，咁下一章嗱，咁頭先提到啦，即係一啲創傷壓力後遺症嘅反應啦，抑鬱、焦慮，仲有一類反應叫咩咧？有啲叫哀傷反應。哀傷咧，通常係講緊我哋失去一啲好重要嘅嘢。咁如果喺火災呢個例子，即係頭先睇到新聞啦，即係其實起碼都有120幾個係即係因為呢件事罹難嘅咁。咁你可以想象到啦，佢哋各自都有佢哋嘅親人，係咪？咁其實好多人都可能會受到呢個哀傷嘅反應嘅影響。咁另外啦，嗱頭先提到唔止屋企人嘅，可能屋企人我自己住嘅啫，不過我有隻寵物，隻寵物因為咁燒死咗。可能我冇咗啲財物，可能冇咗我嘅家園，可能呢個家園咧係我喺度住咗好多年，好有感情嘅，係咪？即係有好多有紀念價值嘅嘢喺度啊，我啲相喺度啊，我啲各方面啲回憶喺度，而家冇咗。其實呢啲咧都可以係哀傷嘅，唔一定要有人過身先係哀傷嘅。咁一般嚟講咧，其實如果講真係喪親嚟講咧，其實大概有機會咧6個月，有啲人長啲去到1年都有，或者有啲更加長都有嘅。咁如果傳統心理學嘅角度嚟講咧，其實有一啲嘅即係模式啦，就話可能咧大概係有5個階段嘅。而家因為件事咧，其實發生都係好近期，咁所以可能比較多咧都係喺初期呢啲階段。初期有咩階段咧？第一個就係其實否認之前可能仲有嘅，有啲人話即係你突然間個人呆咗，即係頭先講嗰個急性壓力反應，突然間收到一個電話話俾你知屋企人唔喺度啦。咁可能你即係真係呆咗，即係唔識反應嘅，冇反應都會。咁跟住就係咩咧？就可能會否認即係可能開頭咧，因為好難相信呢件事即係我哋嘅心理亦都嘗試去保護自己。於是唔係嘅，你係咪搞錯啊？咁係咪你係咪打錯電話啊？係咪揾錯人啊？係咪認錯啊？係咪你搞錯？查清楚啲先啦。咁可能係一個否定。咁然後咧就可能係一個憤怒嘅階段。可能未開始傷心過呢個階段，可能就係憤怒，點解會咁啊？點解個天咁對我啊？點解即係揀咗我係即係屋企人係咁樣啊？
係咪啊？或者而家好多係咪即係一啲係咪即係邊度出現咗啲咩問題好憤怒？討價還價啦，即係可唔可以咁？我會唔會咁？佢唔會死啊？係咪？我可唔可以做啲咩令佢即係喺翻度啊？呢啲咁慢慢經過呢啲階段之後咧，就會開始出現沮喪啊！真係佢開始傷心。開頭嘅時候，我哋都未必一定咁傷心嘅，因為我哋個心理機制係保護咗自己，或者可能令到我哋可以處理到即係當時一啲實質上要處理嘅嘢。佢最後會出現咗沮喪咧，然之後咧，可能去到再隔咗一段時間，我哋慢慢接受屋企人真係唔喺度啊，真係過身啦。佢唔係一個個階段咧，一二三四五順次序嘅，有啲可能係一個階段去咗下一個又翻翻轉頭咁，即係呢個係一個即係心理學嘅一個理論啦。咁嗱，除咗情緒低落之外咧，其實有哀傷嘅人咧，其實亦都有機會出現好多一啲其他嘅一啲感受嘅。其中一個最常見都真係一個自責，即係呢個我哋係日常，即係唔係淨係講呢個火災啦。譬如有時即係我哋有啲即係有啲病人咁，譬如佢屋企人過身咁樣。佢都可能好怪責自己喎，點解我早一日冇去睇佢啊？咁啊，點解我唔早啲知道佢身體有唔妥？其實冇嘅，佢根本上連個醫生都講唔到佢身體唔妥。有啲嘢真係唔係我哋控制翻，但係佢都會過度怪責自己。所以咧，其實喺呢一單事情裏面咧，嗰個哀傷其實大家可以想象到。係咪點解啊？點解我當時我唔喺屋企啊？如果我當時我冇去翻工，我冇去點樣，我喺屋企睇住，咪可能冇事咯，係咪？點解我即係之前預測唔到呢啲嘢咧？點解我唔早啲講有個問題咧？嗱，其實咧呢啲其實都一陣我會講到，即係點樣去處理啦。咁自責啊、焦急啊等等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即係哀傷咧有一個我哋所謂叫周年效應。嗱，你可以想象到，如果今次呢一個嘅火災，佢屋企人幾時過身嘅？其實咧，你每年嗰個日子咧，可能你都會特別傷心，或者特別諗起呢件事，或者可能係一啲仲有咩周年效應咧？即係過身嗰位屋企人，可能佢生日嗰日啦，咁特別諗起啦。可能一啲特別嘅日子，譬如可能即係譬如話即係譬如結婚周年咁樣，即係如果配偶喪生嘅，咁可能結婚周年嗰日又會特別諗起嘅。可能一啲特別嘅時節啦，即係聖誕節，即係中秋節，農曆新年。以前農曆新年一家人過嘅，而家即係屋企人因為個火災走咗啦。咁呢啲日子咧會特別傷心一啲。咁呢個我哋叫周年效應。咁呢個係一個我哋叫哀傷嘅反應。咁其實係好正常，咁即係大部分都會出現呢一啲，即係呢個係正常嘅反應嚟。不過如果嗰個哀傷係出現一啲即係嚴重啲嘅情況，譬如真係出現一啲抑鬱，有啲人有幻覺嘅。嗱，可能聽到即係過身嘅人嚟講嘢，太過自責得太緊要，有啲人甚至諗自殺嘅念頭，不如跟埋佢一齊死啦嚇。即係咁樣嘅話咧，咁或者可能嗰個哀傷嘅反應係對日常生活啊、社交啊、工作有好嚴重嘅影響，咁翻唔到工、翻唔到學嘅。咁嘅話咧，我哋可能係出現呢一個咧，我哋醫學上咧就叫複雜性嘅哀傷。咁呢啲就真係需要去治。咁大概咩人會出現複雜性嘅哀傷咧？研究顯示大概4%嘅喪親者會有呢個情況。咁咩人會容易啲出現呢個情況咧？女士啦。如果你同離世者嗰個關係好親近，嗱佢同你疏遠啲嘅，可能你個反應冇咁大。好密切嘅，你當佢係你生命最重要嘅支柱，咁你個反應可能會大啲。或者個關係矛盾一啲嘅，即係我既好憎佢，但我又好想佢錫我，即係呢啲咁樣嘅矛盾不清嘅關係咧，其實都係容易啲令到有哀傷嘅反應，同埋就係話突然嘅死亡、意外嘅死亡，好似呢一單事情咁，即係冇人預計得到嘅。咁突然好短時間之內發生嘅，咁呢個當然會即係更加容易出現一啲即係複雜性嘅哀傷嘅情況。嗱，咁呢個就係咁頭先即係都係一個當然其實疾病有好多種啦，咁個情況好多種，咁不過我頭先盡量咧就係去即係總結咗一啲常見嘅一啲現象，我哋可以留意自己或者身邊嘅人咧有冇一啲類似嘅情況。咁另外跟住我哋去到第二部分啦，就係究竟我哋點樣去照顧自己咧？咁好啦，咁啊下一章啦。嗱，咁我首先咧，即係會講幾個即係一啲普遍啲嘅一啲嘅建議先啦。咁啊，第一，即係我哋頭先提到啦，即係有時我哋因為經過呢啲嘅即係災害咧，其實我哋個人咧個情緒都好受困擾。
咁有啲人咧會嘗試用一啲唔係咁健康嘅方法，食煙啊、飲酒啊，甚至濫用藥物啊，自己去藥房買安眠藥啊，又或者知道有啲朋友啊有鎮靜劑嘅，不如你俾2粒我啦咁，即係咁樣去嘗試鎮定自己。咁當然呢啲就係唔建議嘅方法，因為其實有機會咧對身體咧構成一啲長遠啲負面嘅影響啦。譬如你即係當然你譬如你自己去買一啲鎮靜劑、安眠藥咁，其實你亦都未必知道係咪啱你食。咁所以呢啲咧係有一啲嘅絕對唔建議啦。啊，第二啦，呢個真係一定要非常之強。其實咧，即係時間，即係由嗰個火災發生到今日唔係好耐啫嘛。但係我呢幾日睇嘅病人裏面咧，都好多人有呢種情況，就係叫過度觀看同呢件事有關嘅影片、新聞、圖片等等。嗱，即係我有啲病人同我講咧，係佢唔係住大埔個區嘅嚇，即係純粹係一個普羅大眾嚟嘅啫。佢一日裏面咧，佢可能唔止一個咁同我講話，即係都有一定數目嘅人講話。佢可能一日裏面咧係用3個鐘頭嘅時間咧去，即係叫追呢一個嘅新聞。咁因為而家嘅新聞咧就其實唔係淨係呢一個火災嘅，而係即係講緊其實大家知道呢幾年，其實無論疫情啦，或者之前大家有印象係咪喺演唱會期間有個熒幕跌落嚟砸親個人啦，其實呢啲嘅即係比較大影響啊，或者震撼嘅事件咧，其實個報導啊係非常之廣泛，係啦，即係新聞啦，新聞唔止以前嘅新聞咧，只係睇6點半同晚間或者午間，而家唔係啊，而家一日24小時都播緊，係咪？即係仲要播完又播。唔止電視嘅新聞，譬如網上嘅新聞啦、社交媒體啦，係咪？即係社交媒體裡面有好多人 post 一啲相關嘅內容啦，譬如話一啲通訊軟件啊咁樣，WhatsApp 可能好多人咧啲 WhatsApp 啲 message 傳嚟傳去，可能係啲相啊、報導啊等等。其實你可以想像到咧，一日裡面咧，其實可能分分鐘你接觸即係同呢一單新聞，因為呢一單新聞實在太過震撼咧。其實你可以接觸嘅時間可能真係非常之長。係，即係有啲人新聞睇完又睇，不停咁 update，睇完新聞又睇Facebook，跟住又睇啲轉載，又睇WhatsApp，一日咧即係有啲病人同我講咧話睇3個鐘頭，咁睇到咩咧？就係睇到佢夜晚瞓咗上床咧，都仲繼續睇，諗緊呢件事啊！即係佢即使熄咗機都好啦，佢都繼續諗緊。咁你可以想象呢個情緒咧，一定係受到非常之大嘅困擾。咁所以咧，我認為咧，嗱當然咁大件事咧，你唔可能即係完全唔知情嘅。但係我覺得咧，即係知就要知，但係咧，你唔好睇咁多次。其實新聞一日睇1次2次都夠噶啦。咁如果即係當然你睇到呢啲太多嘅報導，如果有情緒上嘅困擾咧，其實應該唔好睇咁多。手機盡量就唔好睇咁多啦，或者睇咧都唔好睇呢一單新聞多。係啦，咁因為如果對你有情緒困擾咧，你繼續睇咧，即係一定係會更加困擾同埋更加投入。有啲即係睇完之後，亦都好多諗法㗎。點解佢會咁樣着火？點解會咁樣消化？點解即係好多好多問題喺個腦度。咁所以咧，有時我哋睇得越多，就越多問題去諗。係咪？有時睇得越多咧，亦都越觸發到更多我哋嘅焦慮嘅。開始會更加驚啊！死到原來咁都會咩？咦，我棟大廈就嚟維修咯，會唔會又咁咧？係咪？我屋企人住嗰棟就嚟維修咯，會唔會又有呢啲問題咧？如果有問題，咁我走唔走得甩咧？我點樣走咧？即係其實你越睇得多咧，就越諗得多。咁所以如果你覺得情緒困擾咧，盡量唔好睇咁多，係啦，即係知道就得㗎啦嚇，就唔使唔好不停咁睇。咁亦都唔好咩咧？唔好瞓覺前再去睇，因為有啲咧真係睇到臨瞓前嗰刻咧，跟住瞓咗上床就瞓唔着。咁另外咧就係、我哋經過一啲嘅咁大型嘅災害咧，無論係我哋受影響，其實我哋一開頭咁講，唔同社會各界其實都有一啲可能有情緒反應。呢個咧我哋明白咧係正常嘅。啊，即係呢個人係有正常嘅情緒反應，我哋唔需要刻意去壓抑佢，亦都唔好去即係怪責自己做乜有某一啲嘅情緒反應。咁相反，我哋應該咧係同一啲我哋可以信得過嘅人咧去傾，去抒發我哋嘅感受。嗱，但係咧，我哋即係都提一提咧，因為我哋會臨尾都講下咧，即係嗰個溝通嘅方式嘅。不過咧，我哋點解話可以信得過？我哋傾係要同適當嘅人去傾。嗱，有時候咧，我哋都問翻一啲即係病人咧，就話啊，你做乜唔同人傾啊？即係自己有咁多壓力咁，可能佢哋會話我同人傾過㗎，不過咧傾完之後仲衰咗，因為點解啊？可能對方冇興趣聽，可能對方咧俾你嘅回應咧，仲令到你受到打擊。
係咪啊？可能你講完之後咧，你覺得人哋更加唔明自己，更加唔想同你講嗱。所以咧，你揾咧一定要揾一個適當嘅人去傾，佢可以真係有心機、有時間去慢慢了解你嘅情況，跟住咧佢俾佢係真係可以了解你啦，俾到一啲適當嘅一啲一啲回應俾你嘅。如果呢個人你覺得你同佢講佢都唔明，跟住令到你仲難受咧，你不如唔好同佢講咁樣。咁另外啦，就係、其實我哋大家我諗都網上都見到㗎啦。其實而家呢段時間都好多唔同嘅一啲即係人道組織啊、非政府組織，其實好多熱線啊。咁生命熱線當然其中一條即係熱線啦。咁另外都仲有好多機構嘅社署啊等等各方面咁，即係大家亦都可以即係如果真係有情緒困擾咧，亦都可以考慮去佢哋咧即係打去尋求協助咁樣。咁下一張 slide。咁呢個好緊要嘅。其實咧，一件事情發生之後咧，我哋有一啲程度嘅反應，但係我哋要盡量咧係維持翻你本身日常生活做開嘅嘢。你即係我哋叫一個 routine，即係日常生活一個規律，咩時間瞓覺，咩時間起身，係咪？即係日頭做啲咩，夜晚做啲乜嘢啊？幾時做運動？幾時同啲親友保持聯繫？平時有啲咩有興趣嘅事情，做運動啊，即係聽音樂啊呢啲。其實咧，唔好因為一個災害令到我哋個情緒差咧，於是就擺低晒所有呢啲嘢。因為咧，我哋擺低晒所有呢啲嘢嘅時候咧，我哋當然最大部分嘅時間咧，我哋就會繼續諗呢一件即係火災有關嘅一啲事情。咁於是咧就令到我哋咧就更加困擾。其實有時一啲即係頭先講到一啲日常生活嘅規律，我哋做開嘅嘢咧，其實係可以分散到一啲我哋喺呢件事上面嘅注意力，令到我哋唔會過量地咧係諗呢一件事情。咁事實上咧，好多時候都係嘅，即係面對一啲壓力嘅事件咧，我哋啲病人都同佢講，其實咧我嗱當然有啲真係可能情緒太抑鬱翻唔到工啦，但係有啲會同佢講，其實我寧願翻工，因為點解咧？翻工我有嘢可以做，有個寄託，有個目標，我可以唔使諗咁多，即係其他困擾我嘅事情。咁所以呢啲有規律係好緊要。失眠點處理咧？我啱啱會講，即係另外有一個部分係講呢樣嘢。嗱，咁呢個好緊要啦。如果你發覺你嘅情緒困擾係維持咗2個星期或者以上，第一個時間係2個星期或者以上，第二咧係令到你都好困擾下，好辛苦嘅，同埋第三係影響到你一啲日常生活，例如係社交、工作、讀書、家庭等等咧，點樣影響法咧？譬如話啊，我個人咧情緒好低落，根本翻工咧集中唔到精神，做唔到嘢，有時翻唔到工，根本冇心出唔到門口，係咪？或者可能我個社交方面咧，我個情緒太差，於是咧個個揾我都唔理佢嘅，即係影響社交上疏離咗。或者可能呢個人咧個情緒咧，可能有時好容易激動啊、猛整啊，令到同好多人鬧交啊，同屋企人不和咁，即係你覺得發覺有影響到你日常生活嘅情況底下咧，即係如果個時間有2個星期以上有困擾或者有影響日常生活，其實都應該咧去嘗試應該去尋求睇下一啲專業嘅協助，因為越早去處理咧，其實就越容易係康復嘅。係啦，咁下一張 slide，咁我想講少少咧，就關於啲放鬆同埋點樣去令到即係瞓得好啲咧。疫情即係唔係即係呢個災情期間咧都好重要。咁下一張，咁第一即係我哋講一啲放鬆嘅練習。嗱，咁由於時間關係咧，可能我唔能夠即係做即係詳細，尤其是做埋示範，未必一定做到。咁但係我即係講一講啲原則先。咁3個方法可以即係有機會幫到。其實而家咧大家可以上 YouTube 啊嗰啲咧，其實你打翻呢啲字落去咧，其實已經有好多影片咧教你點樣做嘅。即係一個深呼吸啦、肌肉鬆弛法同埋蝴蝶式擁抱，呢個係一個特別針對災害嘅一個災禍嘅一個放鬆方法嚟嘅。啱會講下一張嗱深呼吸咧，其實你話即係好多人都話自己我做過啊咁，但係好多人又話都冇用嘅咁。嗱，因為點解冇用咧？其實唔係深呼吸冇用，而係嗰個做嘅方法係咪正確？有好多人深呼吸咧，其實咧佢係出盡晒力，跟住咧好快咁樣吸一啖氣，然後又好快呼氣，呼多幾下咧佢就開始頭暈添。有啲人或者有啲人咧呼吸咗2、3下就話都冇用嘅。嗱，其實咧深呼吸咧係要有個方法去做。首先你要有個安靜嘅環境，盡量係眯埋眼。然後咩叫腹式呼吸咧？大家睇張圖就知啦。吸氣嘅時候咧肚脹，呼氣咧肚要凹落去。大家翻嚟可以試下擺隻手喺肚臍對落嘅地方，睇下吸氣係咪真係個肚係脹嘅咧？其實好多人倒翻轉，吸氣嘅時候個肚凹咗落去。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用咗胸腔去呼吸。咁點樣可以練到呢個吸氣肚脹、呼氣肚凹咧？你先倒翻轉，
練咗呼氣嘅時候咧，個肚凹晒落去先。即係好似你想象坐喺張凳度，嗱，我哋叫擠牙膏，即係話咧，當你呼氣嘅時候咧，好似個肚咧喺個底度咁擠上嚟噶嘛，你咁就一路凹晒落去。咁當你個肚凹晒嘅時候咧，到你吸氣嘅時候咧，你個肚就自然係脹噶啦。咁你發覺其實我哋唔使用呢度嘅力嘅，唔使用胸腔嘅力嘅，係用個肚嘅肌肉帶動，係啦。咁同埋咧，幫你放鬆得到嘅嘢一定係慢嘅，所以千祈唔好咧好快出盡晒力咁樣深呼吸。如果唔係咧，你就會即係暈陀陀。咁應該咧，我哋慢到點咧？你用10秒，我就建議一般做法咧，用10秒鐘時間慢慢吸一個氣。咁你如果你覺得吸啊，我3秒吸完咯喎，咁即係話你太快啦。咁你要即係盡量減慢吸氣嘅速度。你去到第10秒，你先發覺啊，真係盡咗啦。跟住咧吸咗氣之後咧，你試下停3秒，然後慢慢用翻10秒嘅時間又呼翻氣出嚟。嗱，咁呢個你要練嘅，因為你平時唔係用呢個速度呼吸嘅。係啦，我哋係要練一個特別慢嘅呼吸，同埋成個呼吸過程裏面，我哋點樣集中精神喺個呼吸度咧？就係擺隻手喺肚臍對落嘅地方，你一路呼吸，你感受，因為你有個焦點啊嘛。咁同埋你可以感受個方向啱唔啱，係咪吸氣肚上，呼氣肚凹？嗱，咁呢度咧，咁叫一個循環咧，大概做幾多次咧？做8至10次先有用。咁你好緊張，好驚即係諗唔到嘢嘅時候咧，你做8至10次，有4分鐘嘅時間啦，嗰度大概可以俾你放鬆得到咧。咁其實咧就會對個係有幫助。咁你翻去可以自己揾一啲短片去睇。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叫漸進式肌肉鬆弛法。嗱，咁就係點做咧？就係話咧，當我哋好緊張嘅時候，放鬆唔到嘅時候，譬如話我哋可以，總之個原理咧就係我哋收緊身體某一個部分嘅肌肉，然後用翻一個長啲嘅時間15至20秒咧，慢慢放鬆翻佢。例如我哋手，我哋可以握實我哋嘅拳頭，握到最實，即係你而家啊，即係揸到最盡嘅啦，5秒。然後咧，我哋可以用翻15至20秒咧，慢慢放鬆。嗱，慢慢放鬆唔係咁樣一下鬆晒，而係咧你慢慢一路咧個力度慢慢減退。可能咧，其實我而家過咗10秒咁樣啦，其實隻手都仲用緊力嘅喎嚇。咁只不過冇開頭咁大力啫。我哋真係慢慢咧鬆下鬆下，鬆到20秒先鬆晒。嗱，我哋咁樣咧，其實咧，我哋手可以握實拳頭啦，可以夾實雙臂啦，可以縮起膊頭啦，可以即係屈向前條頸啦，我哋可以縮埋個肚啦。其實我哋身體好多唔同嘅肌肉咧，我哋都可以用呢個原理慢慢收緊，跟住即係再慢慢放鬆。咁呢個咧，其實你做完一 round 咧，其實根本上嗰度都做2個字咁樣嘅啦。其實呢個咧係可以幫到我哋慢慢咧去放鬆嘅。呢個叫漸進式肌肉鬆弛法。上網都揾到啲資料㗎啦。呢個係圖畫咁解嘅啫。咁下一張啦，唔該。好啦，再下一張。呢個咧就係我特別因為今次即係涉及一個嘅即係頭先一個創傷嘅事件啦。呢個叫蝴蝶式擁抱咧，其實係一個喺呢類嘅情況底下會多少少用到嘅一個方法嚟嘅。其實呢個蝴蝶式擁抱點佢係咩咧？其實我哋頭先提到咧，個創傷壓力後遺症其中一種心理治療嘅方式咧，我哋叫 EMDR，即係叫眼球移動減敏法。即係個原理咧，就係我哋交替刺激左右腦咧，令到即係可以係即係處理到呢個創傷嘅一啲嘅影像啊、資訊一啲嘅嘢，咁令到我哋咧減低個焦慮嘅。咁呢個做，如果 EMDR 做咧，當然係有啲受訓嘅心理學家去做啦。咁但係譬如我哋自己點樣幫自己去做呢一樣嘢咧？其實佢有一個因為咁而衍生出嚟嘅一個技巧喎。原來咧蝴蝶式嘅意思咧，即係我哋左右手，即係好似即係叫做。即係想像下叫蝴蝶啦嚇，咁就即係攬住自己咁樣。咁跟住咧，我哋咧其實咧就係左手同右手，你可以咧大概係交替慢慢細細地咁樣咧，就係去拍自己嘅輪流拍。咁所以叫左右嘅一個即係一個刺激咁樣。咁喺拍嘅同時咧，你可以配合一個慢慢嘅呼吸去做。咁當然我而家做唔到啦，因為我即係講緊嘢。咁另外咧，就亦都可以配合一啲自我嘅對話。自我對話，譬如話啊，我而家其實我已經離開咗個火場㗎啦，我而家喺個安全嘅地方，即係我而家唔使驚，因為呢個地方咧係好安全嘅。身邊咧我亦都有信得過嘅人喺度，即係等等咁樣。咁即係我哋變咗左右，大概每秒鐘睇一下咁樣咧。你可以做1-2分鐘，或者你做到直至你個情緒稍為平復。咁如果大家想睇一啲即係 search 呢個蝴蝶式擁抱咧，都係有一個即係
即係有啲呢個技巧咧，有時去到一啲譬如即係一啲譬如我哋有啲人去外地做一啲嘅支援，譬如嗰度即係有啲天災啊、人禍啊等等咧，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即係相對唔係太難做，而即係可以有幫助嘅一個技巧嚟嘅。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可以去嘗試。好，咁下一張咧唔該。咁其實我哋處理一啲嘅壓力或者情緒方面嘅困擾咧，其實可以盡量當然即係嗰件事情可能係需要時間去處理。咁但係我哋最緊要咩咧？除咗嗰件事情之外，我哋有多啲嘅資源咧，係去應對即係呢一個即係去幫我哋去支援我哋好緊要。咁資源咧其實有兩類嘅，第一類咧係叫外在嘅資源，即係簡單啲嚟講，尋求專業嘅協助。即係呢個係其中一種啊。咁所以頭先我所講啦，即係話如果你覺得有情緒嘅困擾咧，而家咁多一啲嘅熱線咧，咁多嘅 NGO 非政府組織，其實你係可以去打去尋求協助嘅。咁另外啦，就係話亦都社交係好緊要，因為點解咧？一啲人嘅互相嘅支持，其實有兩個功能。第一就係一啲實際上嘅幫助。你可以想象，如果你係喺嗰個屋苑嗰度住，你而家冇咗屋企，係咪？你係真係好需要即係啲實際嘅幫助，即係可能有人可以你嚟我哋嗰度住住先啦，或者係嘛，即係一啲好多譬如財政上暫時有啲嘢可以幫住先，或者等等。咁其實呢啲都緊要嘅。咁另外就係一啲情緒上面嘅支援，有時佢未必俾實際嘅支援你，但係咧你發覺你有一啲困擾嘅時候咧，你同人哋傾，佢會用心聽你去講，佢明白到你嘅感受。你知道有人係情緒上支持你嘅，咁其實感覺上都會好啲。呢啲咧，我哋都係叫一啲外在資源，包括專業嘅協助同埋健康嘅社交圈子。咁另外啦，下一個就其實唔係淨係外在有資源嘅，我哋內在都有資源嘅，例如一啲減壓嘅一啲活動啦。所以我頭先所講咧就係話，當然我哋經過即係一個好大嘅，即係一個創傷嘅事件，但我哋唔好放低晒我哋平時中意做嘅嘢。嗱，我哋即係依然要即係，如果你平時有做開運動，有聽開音樂、睇開電視，你盡量照做，因為你唔做咧，你喺度咧就不停咁諗嗰件事噶啦。咁另外啦，就係下一個就係咩咧？仲有下一張 slide 啦。下一張 slide 咧，其實我哋照顧好自己咧。嗱，雖然我係精神科醫生啫，咁但係其實咧，身體同埋精神咧係唔可以分開嘅。嗱，我哋你個精神唔健康嘅時候咧，身體當然都唔係好健康，但係倒翻轉都啱嘅。當你個身體唔健康嘅時候咧，其實個精神都唔會好健康嘅。所以呢張 slide 咧，其實主要係講我哋都要照顧自己身體方面嘅需要，盡量一個星期3、4次，其實做一啲帶氧運動啦嚇，咁跑步、游水、踩單車，或者你唔跑開嚟快行都得嘅嚇。咁均衡嘅飲食，即係戒煙啦，盡量就唔好飲咁多酒啊、咖啡啊等等。尤其是當你而家即係譬如假設呢件事令到你個人好焦慮嘅時候咧，更加唔好飲咁多咖啡或者茶，因為咖啡因咧係會即係刺激我哋嘅中樞神經咧，令到我哋放大咗一啲焦慮嘅反應。有充足嘅睡眠啦，維持規律嘅生活。跟住落嚟咧，我想講多少少咧關於睡眠。其實即係你都可以想象到啦，即係呢個災難咧，其實亦都如果即係亦都令到好多人咧係瞓唔到覺，即係唔係淨係個即係受到呢件事即係直接影響嘅一啲住客，而係可能或者居民，而包括你睇頭先提到，即係睇新聞睇太多都可能瞓唔到嘅。咁所以咧，我哋要注意有啲咩方法令到我哋瞓得好啲咧咁。第一就係我哋咧，盡量日頭咧多啲做運動，因為做運動除咗第一咧，其實係唔係淨係對身體好嘅，我哋可以令到個大腦咧釋放一啲我哋叫安多酚。安多酚咧係對於我哋嘅情緒、壓力、焦慮係有幫助嘅。咁第二樣嘢咧，其實就我哋係提到係日頭做，唔好夜晚做，因為點解咧？其實夜晚做完運動之後咧，個人係會特別精神啲，因為血液循環好咗，個人腎上腺素就多咗，再沖埋涼咧，其實個人咧根本係更加精神嘅。所以你唔好夜晚走去做，盡量日頭去做。如果你瞓覺有困難咧，盡量唔好飲咁多咖啡茶呢啲。嗱，晚上應該避免咩咧？第一，劇烈運動啦，太飽太肚餓嗰啲可能因為嗰個個火災咧，可能影響咗我哋嘅一啲日常生活。咁即係我哋要留意翻咯。即係如果我哋即係進食嘅時間啊等等咁樣。咁另外啦，嗱、這、呢個真係嘅。
就影響情緒嘅啲電視節目等等，都盡量夜晚唔好走去做。例如重複觀看一啲相關嘅新聞啊、社交媒體，最好都唔好夜晚走去做呢樣嘢。咁諗一啲擔心嘅嘢等等啦。咁環境因素，譬如如果呢個就未必係同今次災害有關啦。不過即係如果你話啊，即係嗰個環境係溫度啊、噪音啊、有身體唔舒服嗰啲，應該要尋求協助。呢啲係一般性嘅一啲建議啦。咁下一章啦。下一章咧就係話點樣養成一個良好嘅睡眠習慣咧，就係、我哋千祈唔好咧喺張床上面，而家都唔興睇書啊嗰啲噶啦，即係而家最多人喺張床就做咩咧？睇手機、睇平板電腦。嗱、呢個咧真係要避免。因為點解咧？其實呢啲電子產品咧會散發一啲叫藍光，藍光會刺激我哋個腦，同埋尤其是如果你話你用呢個手機、平板電腦，仲係睇一啲同呢一個新聞有，即係同呢件事有關嘅新聞咧，更加刺激埋我哋嘅情緒，即係令到我哋更加瞓唔到覺。所以咧，我哋千祈唔好即係做呢樣嘢。另外啦，如果你話我嘗試瞓覺，但係瞓咗成即係一路瞓唔到喎，咁其實我哋最常見嘅做法係點咧？咪繼續喺張床度碌咯，係咪？或者有啲人咧就直情攞部電話出嚟睇都瞓唔到嘛，咪睇電話咯。其實你越碌咧就越緊張，即係因為你發覺仲未瞓到，你攞部電話出嚟睇咧，又出現翻頭先個問題，其實就令到你更加瞓唔到。嗱，咁所以呢個都唔係好嘅方法嚟嘅。其實我建議咧，如果你20分鐘或者20零分鐘瞓唔到咧，應該就唔好繼續喺張床度。可行嘅情況底下離開張床，最好出廳，出唔到廳都喺書房度揾個地方坐低，做一啲可以放鬆到嘅嘢。咁例如係咩咧？聽啲純音樂，唔好聽歌，因為歌又有歌詞又多嘢。就聽下啲純音樂，最好係純鋼琴啊、小提琴啊、柔和啲嗰啲啊等等。嗱，呢段時間咧，如果你係受到災情嘅影響咧，可能你有好多嘅一啲困擾嘅。其實你當然譬如一啲嘅問題，屋企點搞咧？屋企人點搞咧？咁樣嗱，如果你夜晚喺度諗呢一啲嘅問題，諗到瞓唔到嘅時候咧，我建議你可以嘗試咧，你揾本簿仔，你揾本簿仔咧，每一頁你間開兩邊，中間間條直線啦，咁左邊你就寫低你嘅一啲嘅擔心，或者你諗到嘅一啲問題，即係當你夜晚啊，即係諗到瞓唔到嘅時候咧，你就寫低佢。右邊條線嘅右邊咧，就俾你寫一個答案，或者你可以做啲咩嘢。咁但係咧，你寫低咗咧，你唔好即刻揾答案，你寫低晒你嘅問題、你嘅擔心，跟住你同自己講咧，就話而家夜晚咧，我係要休息，因為如果我而家再諗咧，就瞓唔到噶啦。我而家不過寫低咗，我唔驚唔記得，我聽日先去諗。咁我於是咧冚埋本簿，咁同自己講我寫低咗噶啦，我聽日先諗就 O K 嘅，咁可能會有啲幫助。咁另外啦，一啲睡眠嘅衞生啦，有時我夜晚瞓唔到，有啲人咧就會日頭就補眠咯，係咪瞓到好晏，11、12點啊，或者甚至瞓到晏晝，咁夜晚又繼續瞓唔到。咁所以咧，無論你夜晚瞓幾多個鐘咧，你總之日頭平時你9點起身咧，你就應該9點起身㗎啦，你就唔好即係瞓晏咗。日頭你即使尋晚瞓唔到，可能好攰，但係你亦都盡量避免瞓晏覺，因為一瞓咗晏覺咧，夜晚又可能難啲瞓。如果你話唔得喎，我真係要翻工有嘢做喎，咁如果真係唔可以避免咧，我哋最多瞓半個鐘，即係你嘗試瞓咧，你已經校定個鬧鐘噶啦。總之半個鐘之後你就要起身噶啦，無論你瞓到幾多，千祈唔好瞓得耐，同埋亦都唔好太晏去瞓晏覺咯，唔好夜晚6、7點先走去瞓，咁瞓完之後夜晚當然瞓唔到啦。一個健康嘅瞓覺習慣咧，你繼續堅持1個星期、2個星期咧，其實個瞓覺應該係可以改善得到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如果持續失眠咧，都要尋求專業嘅協助啦。咁樣好啦，咁下一章啦。嗱，頭先提到哀傷，可能有啲情況係會有嘅。可能我哋都即係需要慢慢去接受屋企人已經離開咗嘅一啲事情啦。嗱，我哋身邊人嘅支持好緊要嘅，我哋唔好過分壓抑自己嘅情緒，因為點解咧？其實有親人離開，有一啲嘅即係一啲失去咗一啲對我哋好重要嘅嘢咧，有悲傷嘅情緒係好正常，我哋唔需要刻意壓抑佢，亦都唔好去否定佢，亦都唔好去怪責自己有呢啲嘅情緒。如果有一啲自責嘅諗法，譬如我頭先提到好多嘅一啲諗法咧，其實我哋想即係真係去諗一諗，究竟事實上係咪真係咁咧？其實我好多時候都同有自責嘅一啲嘅諗法嘅人分享，就係話，其實你而家件事發生咗，你諗翻轉頭，即係你可能會覺得啊，當時如果我唔係咁做咧，就可能而家冇事啦咁。但係其實你唔係即係先知，你唔會有水晶球，你亦都冇可能預知到有咁嘅事情。所以當時件事發生之前咧，
你唔會可能想象到，所以你都唔會可以咁樣去諗。所以我哋唔好即係睇翻轉頭，亦都唔好睇翻轉頭，於是就覺得自己做得不足，即係去怪責自己咁樣。咁呢度可能即係要慢慢調整啦。係啦，咁就屋企人離開咗咧，其實可能我哋之前可能有一段時間，每一日裏面或者一個星期裏面有啲時間咧，係呢個屋企人係我哋同佢點樣相處。可能而家嗰個時間隨住屋企人離開咧，會所謂叫吉咗啦，即係個屋企人唔喺度啦。所以我哋可能咧要就諗一諗究竟呢個時間我哋點樣重新去運用咧，係咪即係去做翻啲乜嘢咧，去填補翻呢一樣嘢。咁我覺得呢啲咧都係慢慢可以係去幫助嗰個哀傷，但係都要佢要時間啦，唔係話即係一做咁即刻回復翻，呢個都係人正常嘅情緒嚟。好啦，咁下一個，咁可能我 overrun 少少，不過我盡快啊。咁第三咧，我哋就講到咧點樣去支援一啲受情緒嘅困擾嘅一啲身邊嘅人咧。咁嗱，最重要係咩咧？真係陪伴係好緊要。有時即使你陪伴佢，你唔係講好多嘢都好啦，其實佢有個人陪伴佢都會覺得好啲嘅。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咧，因為屋企人受到即係身邊嘅人啦，可能親戚朋友等等受到情緒困擾嘅時候咧，可能係即係可能會唔開心，可能有啲嘢咧佢以前做到而家佢呢段時間唔係好應付得到。嗱，我哋千祈一定咧係要理解呢一樣嘢，要體諒同埋支持，千祈唔好怪責佢。其實咧，譬如佢平時啊做開家務嘅喎，而家啲家務啲碗堆埋喺度又唔想洗，阿仔又唔想睇咁樣，咁有時你唔理解咧，你會責怪佢，喂，做乜呢段時間咁懶啊？做乜即係咁唔負責任啊？做乜咁自私啊？咁啊將啲嘢俾晒人做啊？做乜咁冇用啊？即係咁都睇唔即係咁都睇唔開，咁都即係恢復唔到咁。嗱，千祈唔好怪責佢，因為呢啲我哋知道咧，其實都唔係佢想嘅。其實我哋即係每個人受到即係情緒呢樣嘢，唔係我哋想佢有或者冇。即係我哋受到情緒嘅影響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更加應該係即係去體諒，同埋去睇下點樣去 support 佢，即係有個合理嘅期望啦。即係唔好，即係佢如果真係呢段時間佢應付唔到，我哋睇下點幫佢，唔好有過高佢做唔到嘅嘢咧。即係你期望佢做一啲佢做唔到嘅嘢咧，其實佢更加即係覺得失望。即係佢會覺得即係佢會對自己失望啊，或者佢覺得更加困擾。傾訴聆聽者係好緊要嘅。嗱，好多時候咧，我哋有啲人揾我哋傾偈咧，其實我哋都聽佢講三兩句，跟住我哋就長篇大論講自己嘅嘢。其實咁咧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我哋真係要用心聆聽先至可以咧係了解到佢真係個情況係點。有時佢未必咧係即係其實反而佢未必係需要你去講好多你嘅睇法啊，點樣分析件事啊等等。佢覺得即係有人肯聽佢講嘢，肯佢可以理解到佢咧，已經係好事嚟。所以咧最緊要情緒上有咩重點咧？一個關心嘅態度，願意聆聽同埋同理心啊！呢個同理心呢三隻字咧特別間低咗佢，因為好緊要。嗱，咩叫同理心咧？下一張 slide 我哋會講到啦，就係話咧，我哋站喺同理心係我哋可以企喺對方嘅角度，或者叫設身處地，嘗試了解佢嘅情況，去了解佢嘅一啲睇法同埋感受。嗱，呢個係人同人之間嘅溝通嘅一個好重要。你可以想象咧，譬如你好因為呢件事件令到你好困擾、好唔開心或者好憤怒咁樣，你同一個人講，如果佢同你講話，切個個都係咁噶啦，又唔係得你係咁樣，係咪啊？或者嬲咩嬲啊，嬲完都冇用噶啦。即係嗱，如果你即係表達完之後，人哋咁樣去回應你咧，其實你根本都唔想同佢繼續講，你覺得佢都唔明白你嘅感受，係咪？咁所以你點樣去嗱？咁我哋要去聆聽其他人，我哋點樣可以俾到支持身邊嘅人咧？就係我哋可以等佢知道我哋理解佢嘅一啲感受。所以同理心好緊要。咁做一個好嘅聆聽者嗱，點樣去俾佢知道你嘅感受咧？其實第一嗱，最相對簡單嘅做法就係話，佢講咗一啲嘢，你嘗試用唔同嘅文字咧去表達翻嗰件事咧。即係譬如話佢話俾你知翻到去咧好傷心，因為成個家園好多地方呢樣冇咗，或者係好多嘢咁你同佢講翻就係話，哦咁我見你都咁，其實我知道你都失去咗好多重要嘅嘢。其實即係佢只係話俾你，即係你 summarize 翻或者總結翻佢呢一啲嘢。咁其實佢已經覺得你都理解得到佢。如果再好啲咧，再可以講到當事人嘅感受或者想法呢個其實唔難嘅。你都可以想象到頭先所講有唔同嘅情緒，譬如佢假設失去咗一啲嘢，屋企人過身或者等等，佢好傷心，同埋你遞張紙巾俾佢，跟住你同佢講話。
即係我都睇得出你係真係好傷心，呢個時間即係好唔開心咁樣。咁其實佢即係已經唔係太難嘅一樣嘢，佢已經覺得你係明白佢。咁嗱，有啲人咧就會咁講啦，我都明白你嘅感受。咁其實咧呢個有冇用咧，就見仁見智啦。因為喺佢嘅角度，佢可能聽嘅人，佢會覺得你真係明，你都唔係經歷過呢樣嘢咁樣，係咪啊？即係你咪真係明嘅咧？所以未必一定好有效呢個方法。我諗你可以講到嗰件事，跟住講到即係睇到佢嘅感受係乜，你講翻出嚟咧，其實佢已經覺得係有一個即係你理解佢。咁下一章。當身邊嘅人情緒受困擾嘅時候咧，盡量鼓勵佢尋求一啲專業嘅協助啦。嗱，包括情緒支援熱線啦，頭先講咗好多啦，臨床心理學家、精神科醫生、社工等等。咁其實咧，好多人有情緒困擾咧，其實佢尋求一啲專業嘅協助係可以好轉嘅。嗱，呢個我哋要俾佢知道，因為當佢嘅情緒好困擾嘅時候咧，可能佢會覺得其中一樣嘢會覺得冇希望。佢會覺得唉，即係唔會好噶啦，以後都係咁噶啦，咁即係揾人幫手都冇用噶啦，都幫唔到噶啦，咁好多呢啲咁嘅諗法。咁所以我哋要俾個即係其實大部分有一啲情緒困擾嘅人尋求協助咧，係會即係有明顯嘅進步。咁嗱，當然如果佢同你提及一啲傷害自己或者他人應該少啲啦，即係不過佢親人過身，好唔開心，唉，我都想跟埋佢走啦。嗱，你要特別留意。即係特別留意嗱，我哋去到呢個位咧，我哋東方人咧，其實係好多人咧都好怕傾呢樣嘢，即係唔知點解咧，傳統有一個即係一個誤解或者一個觀念咧，就話當我同佢傾呢樣嘢，我問下佢，你係咪真係咁？你有冇真係諗住點樣去傷害自己啊？你問多幾句咧，可能你會驚就我問完，咁佢咪會真係做咯，係咪？我唔問，咁佢咪唔會諗咯。我問咗，佢諗咗，佢咪真係做咯。其實呢個觀念係唔啱嘅。其實咧，佢要做嘅話咧，你問問佢，佢都會做。相反，如果佢真係諗住做，而佢同你都，其實咧研究顯示咧，八九成自殺嘅人咧，自殺過身嘅人咧，佢生前其實係有同人講過呢個想傷害自己、想自殺呢樣嘢。咁如果佢真係有咁嘅諗法，佢同你講完，然後我哋轉移咗個話題，冇了解落去咧，其實可能分分鐘我哋錯失咗一個救翻一個人嘅機會。所以我哋千祈唔好咧，有啲人咧一聽到呢啲好怕，即刻轉移咗話題啊，係咪講咗第二樣嘢啊？或者咧就咁純粹，即係有啲人就會話，誒你唔好諗咁多嘢啦，唔好諗呢啲傻嘢啦，咁跟住就終結咗個對話。其實咁就錯失咗一個機會。咁所以我哋要特別留意。咁當然，如果去到有傷害自己或者其他人嘅諗法咧，要即時即係尋求專業協助啦。咁樣好啦，下一個嗱，好多其實我哋即係支援一啲身邊有情緒困擾嘅人嘅時候咧，好多常見嘅啲錯誤。咁呢度咧，我俾啲例子，大家其實應該都好多共鳴嘅，因為呢啲嘅講法咧，其實好多人都即係會聽過。有啲咧就純粹話，開心啲啦，或者唔開心啦咁樣。其實咧，有冇唔開心咧，唔係你完全自己控制得到嘅。尤其是當你經歷咁大一件事件咧，即係你唔開心、傷心呢啲係正常嘅情緒，唔係話唔好唔開心咁，我就真係會唔開心噶嘛。咁另外就係有啲人就話，唔好諗咁多，或者有啲人話你唔好諗啦咁樣。其實又係嗰句啦，其實有啲諗法咧，唔係我哋自己控制得到嘅，即係佢係會自己走出嚟。嗱，我哋咁講唔好唔開心啊，唔好諗咧。其實當事人聽起上嚟，第一佢覺得你唔明佢啦，即係咁容易唔開，即係咁容易唔諗咧，即係咁容易就冇事咩咁。另外咧，有啲人就會覺得哎呀，唔好唔開心，唔好諗，但我做唔到喎，我咁都做唔到，我真係冇用，點解我會咁啊？即係佢可能仲怪責自己啊。嗱，咁所以千祈即係呢啲係冇乜幫助嘅。唔好有敵意啦，唔好嘲笑佢啦嚇。咁另外亦都唔好淡化佢當時係經驗喎，佢好傷心，佢好嬲。即係你就唔好同佢講，即係有啲人就會話都唔係咁嚴重啫。嗱，其實你都仲好啊，仲好好啊。嗱，仲有好多其他嘢啊。大把人都慘過你啦，又唔係得你一個係咁，係咪？好多人都經歷呢樣嘢啦。咁嗱，其實咁嘅時候咧，其實當事人佢會覺得你咧係淡化咗佢嘅經驗嘅佢嗰個困擾啊。咁你淡化咗佢，咁佢咪更加唔想同你傾啦。佢覺得你都唔明白佢，佢覺得你都唔理解佢原來咁痛苦。但講嘅人咧，其實佢未必係惡意，佢講呢一句嘢，其實佢係想透過呢樣嘢咧，就話即係令到當事人佢希望令佢冇咁唔開心。
啊，好多人都係咁啦，好多人仲慘過你啦。但係其實唔係嘅，聽起上嚟嘅人咧，佢唔係咁諗，佢會覺得你唔理解佢。亦都唔好否定佢嘅感受。啊，你個樣都唔似咁唔開心啫，咁啊冇理由咁講嘅。同埋即係有啲人係啦，你唔應該唔開心，你唔應該嬲。咁其實冇話應唔應該嘅，情緒喺度就喺度。但有啲又倒翻轉嘅，即係佢會有陣時你見到社交媒體大把呢啲留言，即係有人講啲唔開心嘅嘢咧，樓下就好多噶啦。唔好擔心，振作啲啦，好快冇事噶啦，聽日就 OK 噶啦咁。其實係咪真係咁簡單？係咪？咁唔係嘅。所以其實呢啲咁表面嘅一啲所謂支持嘅一啲句子咧，其實幫唔到。咁下一句啦，下一張 slide 係好啦。咁跟住，其實身邊人咧，其實除咗情緒困擾，我哋要好都要留意幫佢咩咧？就係除咗情緒上嘅支援咧，頭先提到實際上嘅協助，即係你想象到，如果佢係受呢個火災影響嘅一啲居民。譬如佢去到突然間要搬去另一個地方，冇乜物資，幫佢買嘢啊，幫佢做一啲清潔啊。可能小朋友有時佢都唔知點處理，因為平時可能係屋企人幫佢照顧開嘅，有屋企人係受咗傷喺醫院喎咁小朋友咁點搞咧？咁即係呢啲其實係好多係實際上一啲嘢，可能要幫助嘅。佢可能佢咧即係因為個情緒困擾咧，佢根本都食唔落嘢。但係我哋明白咧，你越食唔落嘢咧，個人營養不良咧，個情緒仲差。更加個人係冇能力冇能量，咁所以咧就要提醒佢哋咧就要有均衡嘅飲食啦。佢哋有啲嘢佢做唔到咧，唔好強迫佢去做，或者佢有啲佢唔想講，即係嗱當然除非佢提到一啲自殺嘅諗法啦，但係即係盡量如果有一啲嘢佢話唔想講，你亦都唔好逼佢，佢覺得係啦會辛苦。頭先提到啦，即係唔好去害怕或者去避忌講一啲自殺嘅念頭。如果當事人提出嘅話咧，你一定要再問佢嘅啊。你諗到唔想做啊？你諗到想跟埋佢去，其實你係即係呢個你係諗過下，定係有冇諗一啲具體嘅方法？譬如用啲乜嘢方法傷害自己，用啲咩方法去自殺㗎咁？咁如果佢話我諗過跳樓咁你就要再問佢啦。咁你諗過跳樓，其實你有冇一啲即係具體嘅計劃？譬如諗住喺邊度做，幾時做咁？咁即係如果佢有一啲具體嘅計劃咧，你要更加警覺，即係呢個係一個即係唔係淨係一下子閃過，而係可能佢有一啲具體嘅計劃。啊，佢即係除咗有呢個計劃之外，有啲人如果真係好強嘅自殺念頭咧，可能會寫低咗啲遺書啊，或者同身邊啲人交代咗啲身後事啊，呢啲我哋要了解佢有冇咁做嘅，即係咁樣。咁所以咧，如果佢即係提及一啲咁嘅嘢咧，其實我哋要了解多少少，究竟佢係有冇一啲具體嘅諗法或者具體嘅計劃去實行。咁另外啦，就如果身邊人有情緒困擾嘅時候咧，我哋一啲重大決定最好唔好喺呢個時候去做，因為可能受到個情緒嘅影響。等平靜咗之後咧，先至去做一啲重大嘅。好啦，咁下一張晒應該差唔多啦，啲晒。好啦，嗱，OK，當小朋友有情緒困擾嘅時候咧，又係嗰句，我哋唔好成日開個電視嗱，因為咧其實小朋友睇一定係亦都有影響。我哋知道咧，亦都係了解得到咧，小朋友可能佢文字啊唔一定係表達到咁多，可能佢係需要用一啲圖畫啊等等去表達自己嘅感受，亦都唔好去否定或者淡化佢嘅困擾。就係頭先嗰句，你冇嘢嘅，邊度有嘢，你唔好唔開心，或者你都唔應該覺得咁傷心嘅，咁又冇得咁嘅，咁佢就覺得你唔了解佢。咁係咯，如果有時佢係一啲情緒，我好似好激動啊，或者嗰啲咁嘅情況咧，我哋亦都要了解係咪一啲情緒嘅困擾。唔好有時啊，佢激動，佢猛整咧，你哋鬧佢咁，其實咁咧反而令佢情緒又更加差啲。咁樣好，咁啊下一張 slide 唔該。嗱，當你身邊有一啲人，佢係一啲即係真係有親友喺呢件事裏面不幸離世，咁當然可能需要嘅一啲支援咧，可能更加多。咁其實我哋其實因為我即係如果有人喺即係呢件事件離世，你覺得佢可能會受到咩嘅困擾咧？第一係情緒上嘅困擾啦，但係其實咧佢亦都可能係有面對一啲生活上一啲務實嘅問題，譬如可能佢過身嗰個可能係佢家庭支柱嚟嘅，翻工揾錢嘅，係咪啊？咁而家冇咗咁點搞咧？係咪即係財政上？另外就可能佢家庭係咪佢可能即係原來係照顧小朋友最主要係佢照顧小朋友，而家冇咗咁小朋友邊個睇咧？係咪？可能有啲情況底下咧，甚至譬如可能咧，譬如尤其是兩個長者一齊居住啊，其中一個受重傷或者一個過身，
可能過身嗰個係分分鐘係照顧自己嗰個嚟喎，係咪？可能自己平時行動不便啊，或者記性唔係幾好啊，咁可能需要一個另外配偶照顧，但係配偶就喺今次裏面過身啊咁。咁你可以想象到咧，其實唔係淨係情緒方面一啲嘅問題嘅，其實好多實際嘅係要諗下點樣去，即係點樣去幫佢咯。係啦，咁所以作為即係身邊嘅人咧，其實如果可以嘅話咧，睇下點樣幫到佢哋分擔一啲實際上呢啲咁樣務實嘅問題，家庭啊，照顧小朋友啊，等等，或者甚至可能照顧當事人啊咁，誒係啦，咁準時覆診啊呢啲都要。好，咁下一章啦。好嗱，咁就其實頭先提到啦，即係當你如果真係有親友去世嘅時候咧，其實一定係有好多感受嘅。頭先提到即係係咪，即係憤怒啊、傷心啊、即係自責啊，好多呢啲咁樣嘅嘢。有時係有啲好複雜，可能佢根本都講唔出嘅。咁嗱，其實有時係一啲咁樣嘅感受咧，其實亦都可能佢哋係好難去講出嚟。譬如話佢過咗身。可能咧佢唔係淨係傷心，可能佢係好憤怒，做乜呢個時候掉低我，或者做乜咁早掉低我，或者有時有好多即係幾廿年來恩怨情仇咁樣，即係一下子走晒出嚟。咁其實呢啲咁嘅情況，但係佢可能覺得好難同人講喎。佢過身，我仲嬲佢，即係我唔係好，即係我咪好似好差咁樣咯。所以佢又好難同人講。咁呢啲，但係呢啲嘢咧又棘住喺度，令佢又好難釋懷。所以我哋即係身邊，如果有一啲人係喪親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最緊要係要聆聽，即係要俾佢時間慢慢講，同埋咧，我哋唔好去批判佢。好似頭先咁講，可能有啲嘢佢自己都覺得佢唔想講，因為佢覺得自己咁樣唔好。如果我哋再批判佢，哇！你邊度？你點解可以？你點會咁諗㗎？咁樣或者，你點？你唔應該咁諗㗎喎。咁其實咁嘅時候咧，令到佢更加唔想講。所以我哋最緊要咧，我哋永遠聽人講嘢，我哋唔好用要一個不全批判嘅態度咧，好緊要。頭先提到即係一個喪親者，佢一定好多時候都好多自責嘅諗法嘅，怪責自己。其實呢啲諗法係唔現實嘅，因為佢好似頭先咁講，佢一開頭其實佢根本唔會有個水晶球去預知有件咁嘅事。咁所以我哋可能要幫佢調整翻少少，即係呢一啲自責嘅諗法。你可以嘗試分享下你嘅講法，譬如話，即係佢好怪責自己啊，即係冇去翻工，去咗翻工冇留喺屋企。咁你可能就會同佢講啦，其實呢件事真係冇人可以預知得到。即係我諗全香港都冇人預計得到有咁嘅事會發生。其實你當時又點可以因為預知呢件事而選擇唔去翻工咧？咁你有份工翻工係正常嘅喎，咁明唔明？即係所以我諗有時要分享下少啲希望咧可以幫佢調整翻呢啲自責嘅啲想法。咁留意個情緒嘅變化啦，有需要嘅時候咧係希望可以即係鼓勵佢哋同埋陪伴佢哋。呢個好緊要。下一章啦。好，咁我就 OK 嘅，我唔知有冇可以有啲時間問下問題嘅。如果即係我唔介意 overrun 一啲都 OK 嘅。可以啊，可以啊，咁啊，多謝阿葉醫生嚇，咁啊，飲啖水先啦，好唔好？等我做少少總結先啊，啦。好好好啊，好你講咗啊，好啊，個幾鐘頭都好辛苦啦，係啦，亦都多唔謝你嚇會唔會，嚇。咁嗱，或者我做一個少少總結啦，因為時間都所限啦。咁啊，亦都有一啲問題嘅，係啦。咁我一陣間都可以即係透過葉醫生再答覆大家嚇。咁啊，頭先阿葉醫生講過啦，即係有幾個重點，我都可以幾重要同大家去一個。即係再 review 下啦嚇，咁啊及早治療係好重要嘅，係啦，即係 even 就算有唔同嘅一啲因為事件所影響到唔同嘅一啲情緒上面嘅困擾啊，咁如果真係去到一個需要幫手嘅時候咧，咁啊最緊要真係要及早求助啦咁樣。亦都提過一點咧，就切勿過度觀看相關嘅報導、影片或者圖片啦。呢個都係即係自我保護啦，或者係一個 self care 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即係做法啦。咁樣係啦，咁啊，亦都即係透過增加應付內在或者係外在嘅自我資源啦，嚟到去幫到自己啦。咁樣咁啊，同埋即係最重要就係用心聆聽啦，係啦，陪伴啦，有同理心啦，嚟到去幫。即係你身邊有需要嘅一啲人咁樣樣，係啦。咁啊，呢個都係我少少一啲，我覺得都幾重要嘅重點啦，同大家即係去講翻啦咁樣。咁啊，跟住咧都有幾條問題嘅，咁啊都麻煩阿 Isaac 咧幫幫手答一答啦，好冇？咁第一條問題咧係透過一個
有參加者問啦，如果我身邊有一啲朋友咧，其實佢已經有一啲自殺嘅想法，係啦，亦都打算有一啲實際嘅行動嘅，可能佢已經有一啲方法諗到嘅，係啦，咁點算啊？我哋跟住係啊，我哋可以有咩做可以幫到佢嚇？嗯，嗱，其實咧，如果身邊第一，即係我哋要頭先咁講啦，即係要俾啲時間去了解下佢，即係嗰個真係自殺嘅諗法究竟係點，或者佢究竟係咪已經即係都真係有一個好確切嘅一個計劃咧，或者係一啲嘅，如果佢已經係有行動嘅，譬如佢有一個具體嘅計劃，佢有啲準備，或者嚇，即係佢有啲準備嘅功夫做緊，例如佢諗住去跳樓。佢又嗯，已經係穩定咗，我喺邊度跳啊？邊度可以上到去？邊度夠高跳落去會死得嘅咁，或者佢嘗試去，你即係佢做諗啊，我要去服嘅毒自殺急咗啊，咁樣。咁於是嗯佢已經上網揾定資料啦，即係究竟食邊一隻藥食幾多會死得咁等等。嗯，喺邊度可以買到？其實你如果你話去到一啲分析咗啦，具體嘅計劃咧，其實呢啲真係要即時，或者佢已經寫低咗遺書噶啦。咁呢啲真係要即時去尋求專業嘅協助嘅。點樣即時法？我覺得如果即係已經有一啲好具體嘅計劃，或者佢係嗯好近嘅咧，其實應該直情係要去急症室嘅。嗯嗯嗯嗯嗯嗯即係呢個嗯係需要嘅，因為你永遠都即係當然，因為始終我哋自己啊，即係如果假設唔係真係呢個專業嘅話咧，你好難分。當然，即係有時你話啊，我哋有啲人，譬如佢傾完，我覺得都可能喺即係門診度可以睇多段時間，或者點樣支援嘅。但係呢啲係好即係好技術性嘅一啲嘢，你亦都要有咁嘅知識先可以做到。但係如果你一般嚇，即係普羅市民嚟講，如果你話身邊真係有一啲即係人已經有一啲比較具體嘅一啲計劃去自殺，我覺得真係去急症室係最穩陣。係啦，即時真係要協助噶啦，係咪？即係係啦，可能最快都要去急症室呢個係啦。因為急咁症室咧，你譬如個醫生見完之後，如果譬如假設佢通常咧就會揾精神科醫生到診嘅，即係嗯你未必一定要即刻入精神科病院醫院嘅，咁可能嗯佢有啲叫到診嘅精神科醫生睇咗佢嗰個情況，如果有啲真係覺得好嗯嗯好緊要喎，唔得喎，真係要入院咁就入院啦。咁有啲話唔係，佢都可以喺出邊繼續睇住先，不過我俾個急嘅期去專科門診度嗯，去睇症咁。係開定啲明白，藥俾佢先，即係呢個都係一啲選擇。咁所以，但係當然，即係呢個都要交由專業人士去決定。咁所以係一件事帶佢急症室先，呢個係比較穩妥嘅做法。係啊，因為都係一個幾急嘅狀況。OK，係好，咁另外一條問題咧就話，如果當事人真係冇晒動力去做任何嘢咁樣，連求醫都唔想，好懶洋洋啦，即係冇晒動力啦，咁樣喐唔到啦，咁啊，可以點樣幫佢咧？嗯，其實咧就如果抑鬱特別係一啲抑鬱嘅人咧，佢可能真係個人動力好差，佢即係都唔好話求醫啊，佢直情可能即係有啲人係落床都落唔到嘅，係咪啊？出門口都出唔到嘅。嗯咁誒、呃如果咁嘅情況咧，其實嗱，當然即係我哋抑鬱都係需要一啲治療先會好，但係我哋可以，但有啲人佢冇動力咧，佢又唔係真係落床都落唔到嘅，但係佢係好多猶豫，即係究竟即係睇醫生唔知係點嘅咧，或者覺得睇咗都冇用啊等等咁。其實咧，點樣可以令到一個佢唔係太想求醫嘅人，佢去容易啲去鼓勵到佢求醫咧？幾樣嘢嘅，第一就係你同佢嘅關係。即係如果你同佢係即係佢係好信任你嘅，嗱呢個咁當然佢會容易啲採納你嘅意見。咁點樣去信任你咧？咁第一即係頭先嗰啲啦，係咪一個關心嘅態度啦？即係你願意去聆聽佢陪伴佢啦，嗯有同理心啦，佢知道你明白佢嘅感受啦。唔係我哋亦都要有心理準備咧，唔係一定第一次你就可以勸得到佢睇醫生。可能你係經過一段嘅時間，即係你即係佢真係覺得你好關心佢咧，佢容易啲去接受你嘅意見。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其實我好多時候分享一個技巧咧，就係當你聽佢講嘢，唔單止建立大家嘅關係，而係咧你可以知道佢咧究竟有乜嘢好困擾佢，即係呢佢而家情緒低落冇動力。其實佢除咗冇動力去睇醫生之外，其實可能佢本身可能佢要照顧阿仔嘅，係咪？是阿仔幾歲大，要睇功課啊，要成。佢一冇動力咧，佢做唔到呢樣嘢。可能佢好介懷呢一樣嘢。其實我哋就即係，所以我哋從佢嘅溝通咧，即係用心去聽，就知道究竟佢有乜嘢係比較即係嗯最重視。
我哋用翻佢最重視嗰樣嘢咧，去鼓勵佢去呀尋求專業協助。譬如話，你即係咁關心阿仔，一路教到阿仔咁好，但係你而家可能因為情緒有啲影響咧，令到你即係幫佢睇唔到功課。但係其實呢樣嘢咧，其實係有得治療嘅喎。治療咗之後，你可能會好好多，可能你嗯會做得翻之前做開嘅嘢㗎咁。咁我哋就要，嗯譬如有啲人可能佢最重視自己份工嘅，係咪？即係啊，我即係喺呢度嘅乜嘢管理階層咁樣，我好重視個業績。但係而家情緒差咗，翻工冇心機做嘢，或者集中唔到精神，成日做錯嘢咁，我哋要用翻呢樣嘢去鼓勵佢啦，就話啊，你其實本身係好上進、好有即係好重視事業嘅人，不過因為而家可能情緒影響，令到你有個工作表現打咗個折扣。其實呢啲可以有得幫助嘅，即係治療咗嗯。之後會好多嘅咁，你係，可以做翻。即係兩個好重要嘅重點咧。第一個就係關係啦，第二樣嘢就係可以洞悉到佢，即係佢最關心自己或者係最着緊自己嘅邊一樣嘢，去到打動佢咁樣。係啊，係 OK，好好唔該晒啊，阿石。另外仲有一條問題咧，就話咧有個參加者咧，佢就話喺媒體上面見到有一位街坊含住眼淚去幫一啲災民嘅手，係啦。咁其實已經好明顯睇到呢個人佢係好想幫人，但係佢自己都頂唔順啊咁樣嚇。咁啊，其實係咪真係佢係合適去幫到人咧咁樣，定係佢都要自己要停一停落嚟先咧咁樣嚇嚇？嗯。咁你點樣睇啊？成日嚇嗱，咁講啦，即係分兩個層面睇啦。第一，含住眼淚幫人唔代表佢有情緒嘅困擾嘅，呀因為呀點解咧？即係人之常情係咪？即係你去到一個地方，你見到咁多即係咁多人係即係好痛苦係咪？見到個情景，咁你有時即係有個感觸，有一個即係覺得即係好傷心，同埋嗰刻有個情緒嘅反應。情緒反應唔代表情緒病。嗯即係情緒嘅反應，呢個可能係正常嘅喎，係咪啊？或者個場面好多人幫人，你覺得好感動，於是你喊，咁呢個未必係情緒病嚟嘅，即係可能係當刻個反應。咁所以唔代表咁就一定係有一啲嘅情緒疾病。咁但係當然，如果你話唔係嘅，佢真係情緒持續地，其實自己都好困擾嘅，係嘛？即係影響到佢日常生活咧。咁嗱，我覺得嚇。我哋要衡量自己嗰個嘅即係嗰個幫人嗰方面，究竟即係仲有冇嗰個，仲有幾大程度上有個空間可以去幫人。我哋成日都覺得咧，你第一件事即係應該係嗯先照顧咗自己先嘅，呀因為當我哋自己都即係即係自己都好困擾，係咪？即係自己都崩潰咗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好難去幫到人。係咪？即係等於你坐船，係咪？即係啊，即係架船有意外要着救生衣咯喎。咁永遠個廣播都係話大人啊自己着咗先，係嘛？着咗救生衣啦，自己穩陣啦，幫小朋友着，即係咁噶嘛。通常係咪？咁所以你首先永遠我覺得都係要先照顧咗自己嗰個健康先，係嘛？OK。OK，好。另外有參加者去問咧，我相信呢位參加者係一個助人嘅童工啦，係啦，佢就想問一個助人嘅童工喺呢段時間有啲乜嘢特別需要注意咧？呢個第一個問題啦。咁第二個問題就喺個 crisis management 裏邊咧，其實好似同平常嘅同行啦、陪伴啦係有分別嘅。咁可唔可以分享多少少處理嘅一啲重點事項咧？咁樣嚇。咁啊，首第一個。先答咗助人同工呢段時間應該要有啲咩特別注意先啦嚇。嗱，其實咧，我即係呢個同上一條問題咧，我諗都有一啲類同嘅地方嘅，呀，就係即係話咧，其實我哋即係當我哋去即係當然我哋其實好想去幫到身邊即係有需要嘅人，但係即係因為呢樣嘢咧，其實都我哋每個人都有機會下有一啲情緒反應嘅，就住呢件事件。所以如果我哋即係一定要先照顧好自己嗰個情緒上嘅一啲情況，或者一個健康先。如果即係你發覺，當我哋即係可能我自己太過即係投入得滯，投入到自己都瞓唔到覺，成日都失眠，自己嘅情呀，緒都好困擾，成日都情緒好低落，甚至有其他一啲即係即係令到影響日常生活嘅話咧，其實我哋都要考慮去即係要同我哋嘅上司去傾一傾，即係唔係唔幫人嗯，嘅，其實我幫人，但係我都要顧全到自己。即係我自己都要有一個健康嘅狀態，我先幫到身邊嘅人㗎。係呢咁所以個好重要。度即係有時我哋都要同佢哋嘅 supervisor 去傾，呢個唔係話一個即係話所謂係咪有能力嘅一個表現。其實任何人啊，
都有咁嘅情況嘅，即係即使你係三項鐵人嚟講，係咪你連續即係一個星期不眠不休咁去幫人得唔得咧？都唔得嘅，即係你都要照係顧好自己嗰個嘅健康。咁第二就係話，即係嗱呢樣嘢，好老實講，我又唔能又唔係最有嗰個專業嘅一個知識去作答，因為呢個你講緊嗰個 嗯 crisis management，即係話 business 危機 management 啊，處理，即係點樣去，即係其實個人手個分配啊，點樣動員啊，點樣組織呢啲咧，我就老實講又唔係話真係太有 expertise 去答呢個問題。嗯，最緊要即係想幫人之前，要自己都要即係做好一個內在嘅一個調適先啦，係嘛？咁係啊，呢個係應該係最要重要。先照顧好自己先咯。係，好，因為最後一你照顧好自己，你先可以長遠。因為呢樣嘢咧，呀，你都唔係話一時三刻嘅，唔係話大家衝一個星期咁樣就幫手，咁件事就即刻解決咗。其實唔係嘅，睇嚟都係比較長 OK，遠少少一啲嘢。咁所以好啊，即係我哋要照顧好自己咧，等我哋可以有能力可以長遠啲咁樣去繼續去幫人。好，最後兩條問題啦。咁第一條問題就係話，有冇一啲快啲嘅呢條問題可以應該有咩食物可以幫到舒緩壓力？因為佢呢個參加組都聽過，會唔會有啲益生菌其實係可以嘅咁樣係啦，唔嗱，知係咪益生菌咧咁咧。樣嚇？係嗱，就咁講啦，就其實研究上咧，就當然話腸同大腦係好有關係啦，即係咁樣就可能唔同嘅一啲益生菌嘅失調，咁可能有導致壓力啊、情緒方面。咁但係你話即係呢個係一啲好多都係一啲研究嘅一啲階段咯。即係你話有冇一啲好具體嘅，譬如用食邊一隻益生菌可以令到個壓力減少、焦慮減少？好似就未話有一啲好強嘅或者好一致嘅研究啦，所以就未必有一個咁樣，即係或者亦都應該係冇一啲好清晰嘅指引咧，就話即係食邊隻益生菌咧就會對你嗰個壓力好噶啦，咁樣咁就未必有。咁嗯坊間即係有啲可能有啲 products 佢咁即係咁樣標榜咧，不過你話係咪真係有幫助呢啲就老實講就見仁見智啦嚇，即係未必係啲呀好強科學嘅證據。咁食物方面咧，其實我覺得唔使特別即係話嗯，去話邊一類食物嘅，其實最緊要咧係均衡嘅飲食，即係頭先咁均講。衡飲食，均衡嘅營養，唔好即係唔好偏食，唔好即係食得好少嘢，咁其實就已經 O K 嘅啦。你話有啲人話OK，唔係喎，我聽過有啲人話食某啲食物有血清素咁樣嘅喎，可以提升。嗯譬如你話食香蕉啊、食朱古力啊咁係咪可行嘅咧？其實唔係好可行，因為嗯嗰啲食物如果食到你可以真係即係明顯地顯著地提升到啲血清素咧，你係要食一個你唔會食到嘅份量嘅，即係你例如，OK，100排朱古力一日，咁你唔會咁食噶嘛，係咪先？咁所以係。未必可以講，即係反而最重要就係均衡嘅飲食。即係均衡飲食嘅重要。好，咁啊，即係最後一條問題啦。咁啊，以今次嘅事件為例啦，咁啊，除咗災民主動提出即係佢哋嘅感受啦，或者尋求支援啦，有啲乜嘢應該避免令災民出現二次傷害咧？咁樣，就算我哋幫人都要幫得合適噶嘛，係咪？嚇，嗱，呢個我唔知佢講緊係個人層面，即係譬如我同身邊嘅人嗱，如果我同即係如果個人層面嚇，我同身邊一個災民接觸嘅時候，嗯，其實即係我哋其實呢個好大程度上都係我頭先講咗嘅第三部分嘅內容，就係話你有呀，一啲嘢咧，即係除咗有啲嘢我哋應該做咧，你要留意好多嘢，其實我哋唔好咁講，即係或者唔好咁做，因為如果唔係咧，譬如好似佢屋企人，即係因為呢件事過身咁樣，咁你即係同佢講，即係你同佢講話，嗱有時有啲嘢咧，我哋即係唔係有心㗎，即係可能我哋係想關心佢，不過問題即係有時我哋唔知道原來咁講咧，佢會差。譬如你即係淡化咗佢，又否定咗佢啊！你話好多人今次都過身，唔係淨係得你一個嘅，咁唔使咁傷心。即係講呢啲嘢冇乜用嘅。或者咧嗱，其實我成日覺得即係中國傳統有句説話咧，其實即係叫節哀順變。我又覺得即係呢個就當然啦，即係講嘅人佢其實可能都係一個即係出於一個關心嘅態度啦。不過其實聽起上嚟嘅人咧，我又唔知覺得個感受係咪真係咁良好，因為係咪真係咁易節哀咧？咁樣係咪即係咁嗯，大嘅轉變係咪真係可以順變咧？係咪先？即係呢個唔係咁。係，但係即係係咯，即係我覺得有啲説話其實我哋講最緊要講嘅時候咧，係要即係細心少少考慮聽嗰個人個感受。嗯。即係考慮下聽嘅人個反應究竟係會點係，樣？咁我諗正呢樣如頭先跟住
Isaac 講嘅，即係我哋用心聆聽啦、陪伴啦嚇。有陣時好多有啲嘢未必需要講嘅，咁知道你喺身邊陪住佢，其實呢個都一個好大嘅關心嚇。係。OK，咁啊，咁啊，今日講咗嚟到尾聲啦，咁啊，亦都好多謝 Isaac 先啦。咁啊，首先咧都有一啲嘢宣佈嘅，咁啊，請大家唔好離開住嚇。咁啊，首先咧亦都幫忙啦，或者係 scan 而家熒光幕嘅 QR code 啦，嚟到去做翻一個好簡單嘅問卷，咁啊俾翻多啲意見我哋啦，咁令到我哋日後再做類似嘅活動咧都可以做得更加好咁樣。咁啊，亦都喺個 chat box 嗰度咧，就同時都擺咗條 link 噶啦，你可以做一個 QR code 嘅 scan 啦，或者係撳條 link 啦，都可以做到呢、個問卷嘅咁樣，係啦。咁啊，麻煩即係大家都幫手先嚇。咁啊，另外跟住都仲有一啲宣佈嘅，係啦。好，咁啊，大家喺做問卷嘅過程裏邊咧，咁啊，嗱，如果今日因為時間關係咧，如果你真係仲有一啲問題想問，或者你因為某一啲原因係啦，或者時間關係又好啦，或者你都未諗到啲咩問啦，咁其實呢度咧，大家都可以咧就抄低呢個電話啦。咁呢個電話都係只限 WhatsApp 用途嘅。咁你可以將你今晚你好想問一啲嘢，頭先冇問到嘅嚇，亦都好想即係有啲跟進嘅話咧，咁啊亦都可以透過呢個 WhatsApp 咧話俾我哋知，係啦，將你嘅問題啦，或者你嘅一啲可能需要求助嘅一啲信息啦，係啦，都可以透過呢個 WhatsApp 俾我哋知，咁我哋都會有專人再同大家去接觸咁樣樣嚇。咁另外當然啦，亦都可以用翻我哋24小時嘅生命熱線，呢個情緒舒緩同埋預防自殺嘅專線啦，以3824個0啦。如果你覺得呢段時間都感到一啲有啲情緒困擾嘅，係啦，甚至乎你身邊嘅人有一啲情緒困擾咧，都可以鼓勵佢打嚟俾我哋，即係佢傾訴咁樣樣，係啦。好啦，到最後咧，亦都提翻啦，亦都多謝Isaac 啦。咁Isaac 今晚嘅一個 PowerPoint 咧，係會我哋可以俾到大家嘅。咁同埋今晚我哋都會有個錄影啦。咁呢個錄影嘅片段咧，亦都會可以大家可以下載嘅。咁下載方法點樣做咧？可以喺下個星期一嘅中午十二點後下星期一中午十二點後咧。大家可以進入我哋生命熱線嘅網頁啦，係啦，去到我哋呢個最新消息，我哋呢個活動嘅海報裏邊咧，就可以揾得到即係Isaac 今晚嘅一個 PowerPoint 啦，同埋我哋嗰個有條 link 咧，可以俾你哋喺限時之內咧，係到下載嚟到睇翻今日嘅重溫嘅咁樣，係啦，我再提多次喺下星期一係啦。中午十二點鐘之後，大家可以進入我哋生命熱線嘅網站，係啦，去到最新消息嗰個欄裏邊咧，揾翻我哋今晚呢張海報嚇，咁跟住就可以睇到有下載呢個Isaac 嘅 PowerPoint 啦，同埋我哋有個影片嘅重溫，大家可以即係即係留意翻個時限啦，因為我哋唔會永遠擺喺嗰度嘅，留意翻個時限，盡早可以重溫咁樣樣。OK，好，咁亦都多謝大家啦。咁再提多一提啦。如果有任何問題真係想問嘅話咧，可以即係透過呢個 WhatsApp 呢個電話 number 嚟到俾 WhatsApp 我哋嘅。OK，好，咁亦都多謝大家啦。咁亦都多謝 Isaac，多謝 Isaac 今晚好詳盡嘅一個冇客氣，冇分享啦。客氣。係啦，咁多謝大家。咁大家可以陸續離開啦。係啦，拜拜，好，拜拜，Isaac，唔該晒你。拜拜，係啦，拜拜，唉，拜拜拜。拜，拜拜。好，咁多謝大家今日即係關注即係我哋呢個專題講座啦。咁亦都多謝大家，即係喺今日禮拜六啦，亦都唔出街啦，亦都係進入我哋呢個講座啦，嚟到去學習啦，咁樣係咯。咁亦都多謝大家。